何小姐係咪啊？好，何小姐你好，你係呢度嘅街坊係咪？係。你好，咁樣就你係業主係。係咪啊？都係業主嚟係嘅。哦，OK，咁啊，即係嚟緊係咪下個禮拜二咧就會正式即係維修咁樣啊？係嘅。哦，OK，咁啊喺個而家暫時我哋見到有啲咩屋苑上有啲咩嘅變化咁樣嗰啲嘢咧，係咪其實咧都係即係暫時好多嘅街坊或者你哋屋苑嘅居民好似都有啲嘅爭議喎，係咪啊？都有嘅，係啦。咁不如我帶你去嗰邊我去睇下。睇嗰度先，我哋行過去咁樣睇下。咁啊，而家我哋就要去應該阿何小姐所講啊個地方咧，就係應該係會儲存放一啲嘅建築物料嘅地方嚟嘅。咁啊，佢應該我聽佢講咧，就係一個籃球場嘅位置嚟嘅。喺呢個位咧，係未有屋宇署嘅允許。係啦，咁就而家僭建咗喺度，我哋已經報咗2次警㗎啦。咁咧近少少個咪，近少少個咪。係，我哋已經報咗2次警㗎啦。咁仲未係啦，仲未有人做到嘢。好，我哋過翻少少，我哋叫我講嘢唔好識講。係唔緊要嗱，我問你少少嘢好嘛？你係咪業主？我係業主。你係業主嚟嘅。係。哦，OK，咁啊嚟緊大維修喎。係啊。你係咪都已經即係叫做交晒錢啦？準備。我未交錢喎，咁我一定要交㗎啦。人哋話喐下就話律師信，我哋嗰啲咁嘅星斗業主，做咩俾人告啊？下都話律師信喺度恐嚇咁滯，係咪啊？而家咩情我都唔知點㗎，點做法都唔清楚啊！我哋要夾成10幾萬啊！係夾成10幾萬。係啊，都唔知做咩出嚟。係。睇到嘅或者嗰啲咩大堂都要做幾廿萬嘅。哇！都唔知點解，我屋企啊都使唔使做幾廿萬啦？裝修啊都唔使一次過俾晒啲錢㗎啦，一年都唔夠又要俾晒啲錢，係唔合理咯。有問題出現咯。理解。係咪啊？哦。佢唔知點解要咁快要我哋俾晒啲錢咯。OK，咁啊，以我所知咧，就即係之前咧，就法團所講咧，就話即係佢係整個集資期7個半月咁樣啦。咁而家去到10個月，延長咗啦已經。咁啊，對你嚟講係大個工程成2年，喺屋企裝修啊，最尾先俾晒數啫，有咩嚟咁快俾晒啲錢㗎？係咪攞住啲錢去邊度啊？即係以你所講，就係10個月嘅集資期都唔夠長。梗係唔夠啦！佢做成2年嘅工程，係咪先？啱唔啱先？你屋企裝修啊，會唔會俾晒錢人哋㗎先㗎？冇可能㗎嘛！佢又唔交代呢樣嘢，點解要攞咁多錢去交晒啲錢做乜嘢先？係 OK，好。呢啲係令人有疑點㗎嘛？有疑點嘅，即係係咪啊？好大疑點啦！而家咁興嗰啲走佬。大佬，我哋啲錢好辛苦賺㗎。好收到。喂，咁呢個叫做維修嘅工程個項目咧，係咪即係都係大家決定即係投票決定出嚟啦？咁樣。我淨唔知喎，都唔清楚佢哋點樣喎，完全真係好似好唔公開啲嘢喎。好唔公開。係啊，我就唔清楚啦。計可能我只係唔識嘢啊，但我覺得真係好唔得公開嗰啲嘢。哦，OK，咁你贊唔贊成即係譬如法團方面都即係嚟緊，即係希望可以盡快開一個會。梗係要啦，次次集資咗就嗰啲咩5%叫開會就不聞不問咁樣，都唔知想點。都唔知想點，但係你政府又唔會監管呢啲樣嘢㗎，好似做主席大晒咁啊。OK。啲秦始皇咁啊。柯正啊。理解你。喂，咁如果下個禮拜正式啦，即係禮拜2真係正式個工程啦，你哋點咧？有啲咩嘅？我哋有辦法啫，我哋啲肉在砧板上咯，係嘛？政府又唔會加入嘅啦，我哋就係叫做等死咁滯啦。人民改左腳，任湯任成，我哋點樣有咩渠道啊？冇嘅，咪要默然接受咯，係好唔公平嘅，我覺得。OK，好，即係好無奈啦咁樣。極盡無奈啊！好。OK，好。嗱，唔緊要，我呢度。喂，咁啊，平時呢個位係籃球場喎，你會唔會？呢樣嘢我就唔係好清楚，但係我覺得咧，呢樣嘢咧就霸咗人哋佔用，即係玩籃球嗰啲人嘅地方。平時有冇人打籃球㗎呢度？梗係有啦，唔多唔少都有啦。OK，係咪啊？呢啲但係呢個霸咗，有冇徵詢我哋意見都唔知。但係管理處要允許喎，好似係咪？聽翻啲街坊講。管理處都乜都允許㗎，我哋完全唔知㗎。我哋都根本，我哋又要俾錢，又要受氣。問啲嘢又話唔得。好，
咁啊呢度咧就嗱，如果我哋見到籃球場呢度係一個完整嘅籃球場嚟嘅。咁啊見到一個籃球架喺度啦，咁樣籃球架喺度啦，咁樣就中間咧就有啲好似辦公室嘅臨時搭建嘅一啲嘅，即係好似貨櫃咁樣嘅物體啊，就搭咗喺度咁樣。咁但係就喺即係出面呢度啊，暫時就即係我自己喺呢度就發現唔到有啲咩告示嘅。咁但係就頭先有居民啦，就話係管理處允許咗㗎啦。咁但係就即係唔知佢哋有冇即係投票，即係選擇呢個位置啦咁樣。咁啊希望咧即係法團咧都可以即係為啲居民咧解答下咁樣嘅。咁我哋都係重複啊，即係如果大家咧係任何人士發表喺呢度發表，我哋非常之樂意去即係俾個平台去大家去講嘅，即係包括居民又好、法團又好、物管公司又好、工程公司又好，都歡迎咧就即係喺我哋嘅平台咧就即係講下、回應下。咁啊呢個都係即係我哋希望做到啊，即係都係公平啊，盡量公平咧，就喺多方面嘅聲音，大家再喺嘅觀眾們啦，自己就評論下，即係覺得邊面合理啲？因為我今日啱啱送到過嚟嘅。哦，點稱呼你啊？我姓楊嘅。阿楊生，楊生你係業主都係？係啦，係啊。哦，OK，咁啊，阿楊生業主，咁啊，你對今次嘅維修點樣啊？有啲咩感想啊？即係大家都好多反對聲音㗎啦，咁但係咁簽晒文件俾你，有5%業主，咁要求召開個會，咁寄信俾佢寄掛號，咁佢又唔簽收。咁去到7月5號嗰一日，咁親手俾咗佢嘅。咁到底咁因為嗰一日親手俾咗佢，咁其實佢冇簽收過任何文件㗎嘛。咁其實佢都可以話佢係冇收到。係冇收到，即係唔計又唔係嗰日計14日啦。因為你唔係 official 你收到㗎嘛。咁我哋寄掛號嘅原因就係因為希望你有個文件證明佢係真係收到個文件，咁佢就應該要喺指定時間內就去召開返個業主大會去處理呢件事啦。咁但係佢就選擇喺個會議度，即係因為你有政府嘅人喺度，佢冇得唔收啫。咁佢收咗，咁亦都冇任何嘅 feedback 俾到我哋。咁我試過 WhatsApp 去聯絡佢哋法團嘅，咁佢就掉條 link 出嚟，就叫我上去睇。掉條 link 出嚟上去睇。即係佢哋法團嗰個網址啦。咁其實上到去其實都冇嘢睇㗎啦。咁都唔緊要，咁你都俾個 feedback 我，咁你再追問落去咧，佢就選擇唔回覆你。咁其實我都擺晒上去 Facebook 個群組㗎啦。咁其實大家啲業主都知道，咁但係佢哋都話其實佢係慣性唔覆你㗎啦。係啦，咁啲竹棚就搭晒。OK，咁啊呢度係第幾座咁樣啊？如果呢度點樣叫係？呢度係呢度叫雲咩閣啊？雲志閣啊？喺雲志閣後邊咯。呢邊係雲志閣，咁啊呢邊咧就唔知乜嘢閣。咁但係就見到一啲嘅竹棚咧，就已經擺咗喺呢樹啦。咁啊幾時擺喺度㗎？今日晏晝我冇記錯，好似係12點零鐘有人見到第一車就送到嚟。即係叫做今日嘅事情嚟啫，都係今日朝頭早，因為佢本身佢出文件都係話今日會送到㗎啦。咁即係有通告嘅。係有通告，有通知過會送到。咁但係其實一路，因為去到7月5號我上去聽，其實佢哋都係收唔到錢㗎嘛。咁收唔到錢，其實大家街坊都係驚，喂，你都唔知點做，你所有嘢都唔清唔楚，咁就話要去做啦。插咗期先咯。係啦，咁你插咗期，你搭晒棚，咁喂，萬一你真係俾人推翻，咁點呢？咁大家係不滿嘅，咁係唔交錢，咁又會點呢？咁佢就話其實佢陸陸續續會安排啲住戶就拆咗我哋啲冷氣嘅。咁其實拆冷氣即係搭完棚之後就開始拆冷氣啦。其實咧佢同工程公司咧個回覆有啲分別嘅，因為工程公司我有私底下打個電話去工程公司，咁佢話其實搭棚期間個家訪期間咧都有機會有啲住戶咧要陸陸續續開始拆㗎啦。咁其實我有問過佢嘅，會唔會選擇可能搭完棚你9月後即係天氣涼啲先至拆咧？咁佢就話工程公司覆我嘅，佢親口同我講。其實佢哋係做工程嘅啫，拆咗冷氣，你哋生唔生活到、生唔生存到係你哋嘅問題嚟嘅。咁即係我覺得你哋呢一個答覆係不近人情少少啦，因為始終呢度都係老年屋邨，即係我比較後生啫，但係你要明白，即係呢個天氣你留翻一部廳嘅冷氣俾啲老人家，其實你叫佢哋點瞓呢？係咪先？其實每戶都有幾部。其實每戶平均大約應該係3部冷氣嘅，咁一部應該係廳嘅，2部係房嘅，咁。主要都係3部啦，咁有啲可能打通咗就2部啦。咁但係喺呢一個天氣下邊，你去拆冷氣，
就真係有啲講唔過去嘅。佢你有必佢要都會留一步啊？係咪啊？留一步聽嘅，咁但係其實我知道咧，因為呢度係舊嘅屋苑啦，其實好多廳嗰部你最多都係去到匹半，咁其實你大單位攬埋都講緊500尺，咁你又長又比較多啦，宏福苑，咁其實你話匹半冷氣或者一匹冷氣，好似我屋企一匹嘅啫，其實你話3個人住係真係隨時中暑嘅，咁你啲老人家中暑，其實去到後邊你邊個去負責咧，就真係唔知啦。理解，OK，咁啊，所以你即係聽你咁講，應該都話想可能延遲少少啦，即係希望首先延遲少少啦，或者你睇下係咪有啲方法係可以舒緩到你喺冬天嘅期間係咪可以去快手快腳去做咗佢啊？定係因為嗱我知道其實有一啲屋苑咧係唔需要清拆嘅，咁點解要清拆咧？我唔知咧，因為我唔係做工程㗎嘛。咁你係咪有一個必要性去做呢件事咧？我就有啲保留嘅。咁另外就係你個造價係真係有啲過分，你去到3億3，其實就大埔附近新興花園都唔使去到呢個造價啦。咁你去揀一個咁樣嘅方案，你有冇諗下其實呢度嘅住戶唔 afford 到？咁你出封信，你叫人哋去俾錢，咁係啊有責任去俾錢啊，但係唔係你開一個咁高昂嘅價錢，咁大家負擔唔起，佢真係唔係唔想俾你，佢真係冇得俾，咁你叫個工程點算呢？咁真係做唔到。咁你又怪邊個咧？唔通你怪個住戶？因為佢俾唔到錢咯。咁大家一齊去話佢啦。咁你係講唔過去噶嘛？理解。喂，我哋好似嗰邊都有搭棚喎，我哋過去睇埋先好嘛？咁啊，好似有2邊棚架嘅，我覺得。因為佢送嚟嘅物資都應該係因為個竹棚嘅數量應該係比較多。係。咁啊，驟眼睇我就喺呢度，因為今日全日都出咗去。咁就喺呢度啦。係啦，呢度。係啦，呢度都封死咗㗎啦。咁啊，雲福苑就總共有8座啦，係咪？係啊。即係有8座。係。咁樣就先做，就一開始就先做3座。咁3座係同時間開始嘅。係。咁都係16號就開始話去搭棚，咁搭到大約係9月份左右。OK。咁啊，所以就下個禮拜2開始咁樣啦。咁你自己本人住第幾座咧？我住宏昌，即係第幾？即係後啲嘅。係最尾嗰座。最尾嗰座。咁即係都下個禮拜2開始。下個禮拜2開始嘅。咁其實我哋都即係希望同佢爭取到就係起碼你開個會，即係傾清楚，但係又係會點樣做？你所有嘅嘢都應該要清清楚楚，唔好唔清唔楚，因為大家就算睇咗你份報價，其實都係唔清唔楚嘅，亂咁嚟嘅。咁大家又發唔到聲，因為每一次同你講親，即係同法團講親，佢都係唔受理啊，係咪？或者佢質疑你嘅簽名係造假啊，咁樣佢好多理由，唔同嘅理由，咁就拒絕同你開會去商討。咁我覺得一個法團係咪唔應該咁樣做？因為你係代表業主㗎嘛，咁你應該理應係去接受下啲業主嘅發聲，咁你先至可以去做下一步嘅嘢。理解 ，OK， 哇！但係好似嗱，我而家 feel 到有少少雨粉，我哋有冇啲？唔係嘅，呢度冷氣啊，係啊，呢個佢本身，因為其實要做冷氣嗰度係應該要做嘅，因為其實宏福苑都出咗名，因為佢本身冇做去水嗰個位咧，條喉都係就咁扮出嚟就。一係就滴水，一係就漏水，咁所以啲牆身係比較差嘅。係啦，咁同埋嚟親呢度都係落雨咁嘅款㗎。OK，即係呢特色嚟嘅呢個係。真係特色，一年365日都係咁。即係都係咁樣㗎，即係開親冷氣就咁。我見到所以見到啲牆身咧就有啲污跡啊，即係好似長期有水漬。係啦，長期有水漬。其實大家街坊都知道嘅，無可厚非嘅，係需要整嘅。但係針對住個方案個價錢，係真係覺得有啲過分先至出聲嘅啫。OK，咁就喂，咁啊，sorry， 你點稱呼你？我姓楊啊。楊生係 sorry。咁啊，楊生你之前有冇選擇過個方案咁樣咧？係咪你都有投票嘅？其實之前我哋都有投票嘅，因為佢有俾問卷嘅。係。咁，但係有一啲嗱，我唔知係咪最全部都有啦。嗱，依家聽講就係呢個都唔平㗎，係咪？我唔記得實質嗰個數啦，但係相差個價錢好似都相差得好遠下。相差得好遠下，佢係同邊個好遠下？即係話佢有方案1、2、3嘅，咁其實佢每個方案都有少少分別啦。當然即係做工啊，或者啲材料方面。咁其實嗰邊壁報板有寫嘅，咁個造價都係有一段比較大嘅距離。咁所以大家街坊先至希望係咪有一啲唔係必須嘅，係咪唔使做，或者個造價係咪唔需要去到咁貴？係 ，OK。街坊即係對佢嗰個誠信啊，所有各樣嘢都有啲質疑。OK，咁啊呢度係咪其實都有即係參加個招標妥
咁有嘅，即係就住而家呢個方案，其實都係差唔多咁樣價錢嚟嘅。咁但係大家都希望，雖然係有招烏托係大家選擇嗰個 plan 啫，但係我個 plan 想做少啲，即係希望嗰個造價可以平啲，即係大家都係希望可以。整個冧心數係太高，即係因為你佢講緊15到18萬，你唔係一般普通家庭你可以一下子攞得到出嚟㗎嘛，因為你依家延長咗都係得10個月。OK。係啦，你10個月你除翻開，你18000蚊一個月好冇？你有幾多打工仔？你係有3-4萬一個月一個人，係咪先？你係唔合理嘅件事。係理解。咁你譬如呢個叫做集資期啦。集資期啦，而家咧就即係以我哋所知咧，就佢係已經延到10個月啦，原本係7個半月啦，而家延到10個月。咁你哋覺得足唔足夠咁樣啊？其實好老實就梗係唔足夠啦，即係希望就梗係長少少好啲啦，即係大家都輕鬆啲。你理想咧？你理想係幾多咗？其實你去到即係我覺得你期數6期都冇所謂，但係你係咪可能最尾1-2期係咪應該壓到接近個工程完畢？咁因為你去到最後一定係俾最大嚿錢㗎嘛。咁你起碼都俾一啲時間，你2年工程，你可唔可以18個月係嘛？你去收最後一期啊！你起碼有一個 buffer 係俾啲街坊去籌下錢又好，去借下錢都好啊！你即係學嗰個東張西望嗰個姐姐都講，你借錢唔係即刻借到㗎嘛。你都要時間㗎。咁你同我哋講，唔得㗎啦，係咁短時間㗎啦，或者我係10個月一定要收晒。咁收晒我都問。咁你擺啲錢喺銀行有利息㗎嘛？咁你同我講，我放翻落去社團法團咯。咁你放翻落法團，咁嚿錢係攞嚟做咩先？你係咪減管理費先？你唔係啊嘛？你有冇講過？你有安排，因為嗰日7月5號佢都話佢會有安排。你個安排係講緊你去安排，唔係大家有一個一致嘅共識去安排。咁衍生出嚟嘅利息咁大嚿錢，你話放喺宏福苑，咁嗰嚿錢到底攞嚟做乜嘢？係咪攞嚟翻新其他位，定係？邊個會代咗？假設嚇，我唔知啦。我係諗嘅啫。咁你係咪應該出嚟交代呢？你係唔交代，你就係同我講你會有安排。咁安排係你需要交代，唔係你話我有安排啦。咁就係一個安排。安排需要交代，係要出嚟同人講。但係你依家做緊嘅嘢就係所有嘢都唔同人講，決定就係你一意孤行去做所有嘅嘢。你唔需要出嚟交代。咁如果你堅決唔出嚟交代，不如推翻佢。因為你都唔係幫啲居民，你純粹就係你去做好一件事啫嘛，即係喺你嘅角度你去做好一件事咯。但係你冇去諗過，其實周遭嘅人會唔會有影響？對於周遭嘅人係咪一件好事？即係只不過係你覺得自己做緊一件好事。係啦，即係美化啲嚟講係咁講啦，始終你 live 緊咧，有啲嘢出得街，係咪？咁樣而家佢就原本咧就喺6月30號啦，就係已經過咗啦。原本收第一期啦，咁樣。係啦。咁而家就延到即係7月31號就先收第一期咁樣。咁 so far 我哋其實都未俾錢嘅，即係好老實嘅。即係一期都冇，一期我都未俾嘅。即係我哋希望就係你爭取到最後一刻，咁你係要俾嘅都冇辦法。甚至乎有啲我哋都話哪怕你俾咗，你推翻咗。重新再嚟過，咁嚿錢都依然喺度啊！咁理應你係冇咁快俾錢噶嘛，因為你個棚未搭好，其實你喺工程期間你俾嘅錢都有限啫。咁係咪有啲錢？即係講真，你搭棚你搭咗咪搭咗咯？咁係咪都要俾㗎？有啲錢，但係其他嘅嘢係咪可以？即係我哋希望就係一路爭取同佢有個溝通，有個共識，有一個方案出到嚟係大家都滿意，而唔好大家每一日就係喺度提心吊膽，因為都唔知個下一步會做啲乜嘢。咁係啦，咁大家都係有好多嘢去擔心嘅。好，大致明白。咁有啲嘅居民阿楊生咧就即係就住一啲佢哋好擔心嘅問題咧，就即係講翻反映翻咁樣啊。咁頭先聽佢咁講，就應該似係即係一啲嘅即係可能係溝通上啊，即係一啲溝通上嘅問題。好，我哋又翻嚟呢個位先。好，咁我俾大家去講下一啲嘅事情。Hello，係點稱呼？我姓何㗎，你好啊。
係何小姐係，你好。你好咁啊，可以講下即係你都係業主，哦，係。係咁樣就有冇啲咩嘅，即係嚟緊下個禮拜二咯喎，就係呢個大維修開始咁樣啦，咁樣明白咁啊有冇啲咩嘅意見啊，或者感覺咁樣？意見嘅其實我哋當然有多方面嘅意見啦。咁其實首要咧，其實我都有啱啱同啲居民傾過偈啦。咁就其實每一份標其實咧，我哋個法團係理應有我哋每一個業主嘅授權書啦。但係其實我聽聞，即係有好幾個街坊都話，其實當初法團並沒有俾我哋每個業主一個所謂嘅真正嘅投票啦。佢有投票嘅，咁係純粹係講緊我哋而家有個咁樣嘅 project 啦。咁你係會想揀 A、B、C 邊個套餐啊？咁首先，咁呢一個我哋選擇咗，我哋想揀一個比較好嘅project 啦。但係首先佢並沒有話。居民你同唔同意去做呢個？呢個係幾多錢？佢並沒有嘅。咁其實係呢個事，即係sorry，即係佢話係即係好佢有個數係出咗嚟嘅。並沒有。並沒有嘅。係啦，佢純粹就講A、B、C 套餐，咁係做啲乜嘢啊？你想做純粹執佢啊，定係執靚仔啲啊，定做設計師啊？咁啲居民其實係有反映，其實你當初法團都淨係推出呢個套餐。咁其實咧，以我所知，冇價錢，並沒有冇價錢嘅套餐，什麼都沒有。即係OK，即係投票嗰陣時已經係咁樣啦。係啦，即係以我所知係咁啦，即係因為其實我都你冇投票嘅，我並沒有嘅，係啦。咁我亦嗰日都不在場嘅，不在場，但係我睇即係我留意佢哋嘅通告或者佢哋個 report 啊嗰啲meeting 嘅 report minutes 嗰啲，我就並沒有留意到佢有份咁樣嘅問題，亦都並沒有叫我哋業主去投票邊個套餐。咁亦都以我少少嘅市民啦，以我所知其實。我哋係可以同政府做翻一啲推翻佢嘅決定，因為佢並沒有要我哋居民嘅授權書。咁其實以一點，其實佢已經係敗訴嘅，係啦。咁另外咁當然啦，我相信咁多個觀眾都睇過呢個東張西望啦。咁就其實佢個入邊有個報告就係話緊，我哋7個月就已經要收晒我哋24個月嘅工程款項。係。而家去到10個月啦，而家之前17個半月，而家就即係延到10個月。係明白。咁但係即係又係以我小妹所知啦。咁其實工程嚟講咧，其實就並不會去就一個工程而言嘅話，佢並不會喺呢個工程前期就已經收晒成個工程款項。咁有好多工程，即使個款項再細，佢都所謂有市面上嘅叫做資久留一，即係有一個叫做 retention 嘅嘢啦。咁就係話，我真係驚你走佬，咁我就留10% 俾你，就驚你啲 defect 唔執啊，或者係你做得唔好啊，咁其實都有嘅。咁其實我哋就啲居民亦都好疑惑啦。喺我哋咁前期，佢仲係籌緊款項嘅時候，佢已經揾人送料嚟。咁即係話，即係其實係有少少威脅嘅作用啦。即係話俾我已經嚟咗料咯喎，咁你真係你一定要俾錢咯噃。咁同埋以呢個嘅 contract 而言啦，咁就 contract 而言，其實佢呢個所謂嘅冧心送，咁我相信好多市民或者好多人都知道，咁其實你就係講一嚿嘢，咁但係其實後面咧，佢係可以做一個所謂嘅 VO 嘅，咁 VO 嘅意思即係話我後加工程。咁其實出邊好多嘅盤，即係出邊好多嘅維修工程，其實都係有一啲所謂嘅暗啞底嘅嘢啦，即係我就唔係啦，就係話我做完呢單嘢，我用你呢個 project sum 去做完，咁但係我就會話你呢度邊度我發現到有問題喎，咁我就做咗佢，或者我就等唔切你哋，或者假設。我呢個當然係假設性啦。假設法團係同呢個嘅工程公司有勾結嘅，咁佢亦都唔會詢問我哋嘅市民、我哋嘅居民話你願唔願意？佢發現到呢個問題嘅時候，你願唔願意再加錢落去做呢？其實係呢個比較含糊啦。咁其實大家市民睇咗東張西望都知，其實我哋居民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同埋反對嘅聲音，所有嗰5%亦都係做唔到啦。咁我就希望睇下會唔會集結到我哋25% 嘅市民，因為其實之前有案例集結到25% 嘅市民嘅話，其實我可以要求政府部門介入，然之後去推翻佢呢個法團，甚至係呢個工程嘅。咁就工程而言嘅話，一個 project 佢就算進咗場開咗工，我就算要俾佢，我首先係可以成單唔做啦。咁如果佢做嘅話，我係可以揀做啲乜嘢啦，或者係佢做咗幾多，我俾翻錢佢。
咁其實有好多市民其實有諗過啊，其實我會唔會可以揾律師介入同佢打官司啊？咁但係呢，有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小市民，就算我哋自行去集資，咁法團其實佢亦都係可以去 against 我哋嘅，但係而且佢係用緊我哋居民嘅錢去 against 翻我哋嘅居民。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個佢係可以就住我哋同佢打冇問題，我哋集資同佢玩，佢用佢阿公嘅錢同我哋玩都冇問題。個問題就係最怕係抌時間，係啦。咁抌咗時間之後呢，佢就繼續去做佢嘅嘢，咁所以就問題係好多咯。咁睇下會唔會要求到法團係首先暫停去聆聽我哋市民嘅聲音啦，係啦。咁暫時就係咁多先啦。OK，辛苦晒。好唔該晒何小姐啊，咁感激啊何小姐咧，就係即係有啲嘅即係佢哋嘅 ideas 咧就反映咗出嚟咁啊，只供參考。咁啊同埋咧即係希望就即係佢哋就要即係嗱，我哋都係啦，講嘢就呢度係有責任啊，即係需要有個責任嘅。好，有冇邊個想講嘢？我想講等陣先，你喂，等陣先，你等嗰陣啊！好，喂嗱，點稱呼你？我姓陳啦，我陳生，OK，業主業主係咪啊？係 OK，咁你有啲咩想表達？嗱，講陣先啊，講嘢有責任啦唔可以講要有粗口，唔係粗口，責任我要講嘢要有證據，有根據，係啊，唔可以即係誹謗啊咁樣嗰啲嘢㗎嚇。好嗱，開始嗱，有咩想講？即係就住呢個大維修，幾年前咧曾經重選法團嘅，係重選法團嗰日咧就俾人搶票傷，重選法團啊，幾耐之前嘅事情？好似3年前係嘛？ 3年前哦，好似3年前重選法團，係啊要講呢啲一定要講重點嚟㗎。點解依家個法團可以喺呢度做咧？因為佢搶咗啲選票。係啊，係咁啲授權票係真定假咧？冇人檢查過。咁你懷疑啫，你冇證據㗎嘛？係啦，但係懷疑呢係咁樣樣嘢都好啫重點㗎。佢依家做到嗱，唔今時今日緊要，我而家翻嚟講翻呢個大維修啫。係啦大維修咁嗰方面，即係嚟緊下個禮拜二咧，叫正式大維修啦咁樣。咁啊，你有冇即係有咩意見啊？或者有咩意見？係啦，意見好多啊！要開業主大會啊！即係因為我覺得不滿嘅人多過滿意㗎。 OK。佢嗰啲授權判應該係佔咗好多都唔係真確嘅。 OK。即係你懷疑啲授權票係有真確性係受到質疑。實到質疑。哦 OK。咁我哋已經再簽名5%，係。要求佢再召開業主大會，佢耍手擰頭。咁佢有冇講過原因咧？即係有冇講過譬如法團主席有冇講過？喂，我唔開大會啦，原因係乜嘢？有冇講過咧？冇講原因。哦，拒絕收票，拒絕收呢個5%嘅開會嗰個請求信。係啦，即係344嗰個約章個第一條啊。理解。咁啊，但係都 keep 住唔開啦，咁樣。係啦，keep 住唔開，我哋1984戶，你一個所謂業主法團得幾個人控制晒我哋1984戶嘅人嘅命運，係啱唔啱先？係。嗰筆所謂嘅大維修費咧，我哋身為業主咧應該要俾，但係唔係俾呢個金額？係咪先？係唔係咁倉促要分開6期俾啊？啱唔啱先？冇所謂，但係你冇理由咁急噶嘛？冇理由咁倉促㗎，未真係冇一個真正嘅真正嘅諮詢會。我準備收錢啦，都冇。你要諮詢下啲業主先㗎嘛，係咪先？但係以佢嘅立場嚟講，就話已經開咗個即係叫做投票啦，即係開咗個會，大家投票咗，議決咗出嚟，就係大家選取咗呢個方案。錯咗啦，冇議決。冇議決過㗎。唔係，即係你哋係叫投票。分6期俾錢嘅。唔係，我講緊係嗰個整個維修嘅金額啊，而家講金額嗱。當然咧，佢之後嗰個分6期嗰個係可能冇經過你哋大會去大家去磋商，我議決表決冇嘅，可能佢哋管委會自己嗱，我睇到啲消息就講話佢哋嘅即係個會議記錄係有提及過呢一個分6期嘅方案。佢唔係我知道，即係佢個會議有冇表決過啊？你以你所知係啦，佢個會議係冇係啦，冇表決過。冇呢個時間。係冇議決啊。
OK 嗱，你又先生想講嘢係咪啊？你又講下，你好啊，你講下。隨便講一齊講啦，最好啊。係你唔好一個人講完㗎啦，唔講。該晒你啊，阿陳生啊。唔係，千祈唔好一個人講。係你唔緊要，嗱你可以講下，個個都係講你可以講下。嗱我個個都有意見我係 channel 書記者，你可以我知啊隨便講下。上次有你嚟啦。係，你點稱呼你啊？我姓劉㗎。劉生你好，劉生都係業主。係業主。OK，咁啊業主你啊，即係你都我聽你咁樣講就係應該你都係就住嗰個金額太過濃縮啦，分6期太過密啦，又比叫做可以攤翻長啲就好啲啦，係咪咁嘅意思啊？冇錯啦，你唔係6期唔緊要，你每一個期或者長少少，褪到因為你呢個工程咧，你都未開工，你又要收齊錢嚟先，咁啲錢擺喺你嗰度做乜鬼咧？同埋一樣嘢咧，你個大合約啊，你要揾清楚，你需要幾時俾錢承辦商。嗱，我知道最近知道咧，原來咧依度嘅工程宏業，如果做完部分嘅嘢，一出單俾顧問公司，佢就即刻可以14日內要我哋法團找數俾佢啊！有冇咁快㗎？哇，咁就吉㗎啦，唔係㗎嘛？人哋啲行情都唔係咁樣做啦，你抵完單都起碼最少1個月或者60日先找數俾你啦。咁啊係呢個有期限俾人哋㗎嘛？咁你業戶咪唔使咁急嚟俾錢你咯？係咪啊？個個唔係做老闆嚟㗎，個個都捱生捱死嘅咋。OK，咁啊，如果你即係我哋所知道啦，就你哋每一戶咧就16萬至18萬咁樣。咁啊，呢個金額嚟講，咁樣對你嚟講有冇吃力咁樣？梗係有吃力啊！退咗休嗰啲頭髮白晒啦，我而家70幾歲仲要去打工啊！對唔對咧 OK， 理解。咁啊，我而家74歲啦，我仲要去打工啊！即係如果可以選擇嘅話，都希望有個平啲嘅方案。係平呢個方案，同埋咧，佢大維修係一個大數目，但係內邊分嗰啲細分咧，佢冇詳細解釋俾你聽。所以我覺得呢個法團係唔夠透明度嘅。我唔講你其他嗰啲其他唔好嘅嘢，我唔講啦。淨係一樣透明度，你已經唔夠啦。你大維修，你啲板係咪要擺出嚟啊？板啫咩意思啊？即係圍板啊？定咩？唔係啊，嗰啲起需要用嗰啲材料嗰啲板啊。我而家啱啱擺咗嗰啲竹喺嗰度㗎啦。竹嚟嘅啫。竹啊，跟住嗰邊有啲辦公室起緊㗎啦，已經。圍網咧？哦，咁你要搭咗棚先有圍網嘅又。我知啊，瓷磚啊。陸續嚟嘅，相信。我相信陸續嚟㗎啦。咁你要擺啲瓷磚、瓷石、瓷磚嗰啲板出嚟俾人睇啊！呢啲瓷磚幾靚喎，咁樣。即係你嘅意思係擺啲 sample，係冇錯。即係俾人摸下，喂揀邊隻咁樣啊？係咪咁嘅意思啊？你係咁樣嘅板啊？咁公開啲啊嘛。即係公開，即係希望可以大家。呢個唔係啊，淨係個人知道有鬼用啊！哦，OK。你得個好似係你一個小集團嚟知啊算數。喂，個個都有份㗎嘛？呢度，係咪啊？點樣程序啊？全部要做好晒你先好做啊！未做啊，已經同人收人錢啦！你信唔信氣啊？理解，好清楚。我只係唯一，我喺度呼籲，呢個法團最好接納好呢度業戶，需要你開大會，你就要開大會。呢個法例可以有權我哋要求做嘅，咁你要法團主席要接受呢樣嘢嘅。以我所知就你哋好似交咗5% 啦，已經。係啊，佢唔接受啊，唔收信啊。唔係，佢好似收咗，係我要。冇收咗。唔係佢你寄咗掛號嗰個，好似話冇收到。但係嗰一日好似面對面嘅，好似。佢冇簽收啊。OK，即係呢個你嘅想法，你覺得係？喂，你俾咗我咩啊？我以為你俾錢我使啫喎。即係睇下你有冇拍片啊，有冇證據啦？呢樣嘢冇錯啦，好難講啊！你正常程序，我簽翻個名俾你啦，我收咗你啦，咁係咪啊？OK，咁你要管理處啊，遞張表啊，話俾佢聽我需要咁樣啊，我要給翻個章俾我啦，係收咗我嘢啦。好清楚。所以我喺度咧就呼籲就係法團阿鄧生最好就希望接受下啲業戶嘅要求。係咁簡單嘅啫，出嚟同人平心靜氣傾下，唔好唔睬人，即係龜縮即係逃避，係一句啫。係呢樣嘢一定要面對噶嘛。係好。我哋唔係仇人嚟噶嘛，唔係敵人嚟噶嘛，要解決事情噶嘛。清楚。你要同顧問公司做好晒
強烈嘅程序啊，點樣做啊，要擺出嚟俾人睇嘅，唔係講就算數嘅。好，我講就咁多啦。好，唔該晒你，非常之感謝你，即係我好欣賞啲居民咧，就親身出嚟咧，就表達下自己嘅意見啊。仲有啊，街坊有咩意見可以表達一下喺度，咪傾下偈啊？有冇啲咩嘅嗰個係建議4億㗎。有冇啲街坊會想出嚟講下嘢？揾啲後生仔有冇？我冇所謂，邊個任何人都得嘅 ，anyone 啊，anyone 啊。好，喂，講下嗱，好歪嘅，唔係好 close up 嘅啫，好歪嘅。過嚟講下呢度，慢少少。喂，咁啊，點稱呼你？姓鄭啊，鄭小姐係咪啊？鄭小姐，OK，咁啊，你係你唔係業主啦，係咪啊？係。你屋企人係住喺度嘅係咁樣，咁啊，即係今次大維修咁對你或者對你屋企人有咩影響咁樣咧？其實因為家人都係老人家啦，咁變咗其實好多嘢佢都係好怕俾人告啊，而去俾錢咁樣咯。即係佢想做咧，佢覺得橫掂都要俾㗎啦咁樣。但係其實佢問心佢想唔想俾，佢係唔想嘅。但係嗰一日咧，我想講嘅就係咧，宏志嗰日咧就開咗個會啊嘛，喺即係嗰個叫咩咧？宏業啊，雲之國係啦，雲志國嗰度有一間即係顧問公司過嚟啦。咁跟住我哋問咗啲問題啦。咁我同啲街坊問咗個問題，我就問話保險嗰樣問題，話如果你哋真係鑿穿咗，導致我哋屋企漏水啊各樣嘢裂咗，咁我哋買保險我哋係會嘅。咁但係你哋嗰方面係會點樣賠償呢？咁跟住咧佢嘅回應咧，我覺得係幾差嘅。佢就話樓上裝修轉爛都有機會轉爛咗、轉裂咗你嗰間屋㗎嘛，你牆身都會有機會漏水，咁你會唔會向佢賠償啊？咁樣講，咁即係其實意味到佢係冇責任去賠償咯。OK，但係以我所知就大維修應該會要買保險㗎喎。係啦，但係佢就一直都冇回應到我哋買保險啊同埋賠償呢一樣嘢咯。OK，但係即係佢當日嘅回應就係咁樣啦。係啦，而且態度係非常之惡劣咁樣嘅。OK，呢間維修公司叫咩名？宏業啊。宏業 ，OK，係啦。好，即係呢個就係嗰日你哋個諮詢會。我想問咧，呢個係工程顧問公司。應該係啦。開嗰個會咁樣就係，咁佢唔係開咗一次嘅啫，即係暫時嚟講。嗰次佢就係話叫啲宏志嗰邊就填一份 form，就話會做家訪嘅咁樣講。咁嗱，跟住咧就話啲冷氣機咧就係話如果咩好嗱，我唔知我聽得清唔清晰啦，因為嗰日都好搶奪。咁將啲冷氣咧，譬如如果揾個地方存放完之後咧，咁未必係裝翻你屋企嗰部冷氣機，同埋咧係9成9係啦。會咁好笑？係啊，未必㗎。嚇！同埋我唔係好明喎。嗱，即係你拆咗屋企，你拆咗人哋個冷氣，你拆咗你成棟大廈每戶拆剩一個冷氣係咪啊？以我所知。係啦。跟住啲冷氣就全部集中擺咗一個地方，跟住好似冇即係抽啦，即係抽一班部冷氣求其擺上去。佢就冇咁樣講，但係我哋聽到個意思係咁樣咯，即係佢話未必裝翻係你屋企嗰部。咁奇怪。係啊。唔會係嘛？跟住仲話人哋安咗嗰啲分體式，佢話一定就9成9都安唔到㗎啦，咁樣咯。哦。都安唔翻上去㗎，幫你拆咗。上去啊？係啊，同埋即係分體式冷氣就未必安得翻上去。係啦，咁跟住咧佢就唔好意思，呢個係顧問公司話俾你聽嘅資訊嚟嘅。係啦。OK， 9成9啦，佢話好大機會都9成9㗎啦，咁樣咯。哇，咁樣啊？係啊，仲要話出邊咧，佢話唔需要擔心樓，我哋會封翻塊優質少少嘅鋁板落去，跟住擠層膠，咁你就得㗎啦。但係就冇講到會唔會流水。即係佢就好似好有服務咁樣，就幫你封埋個窿。係啦，即係但係屋裏邊咧發生咩事，佢話唔擔保㗎啦，你自己業主處理。咁跟住有啲街坊就話：哇，咁我咪又要最少花多2萬幾3萬蚊嚟整，因為本身個橫梁即係冷機下面嗰個橫梁已經裂㗎啦嘛，因為我都好多年樓齡。咁跟住佢話：咁呢啲係你嘅事啦。咁樣講咯，直頭係啊，我諗好多街坊都會聽到。OK，係啦，好，嗱呢個你聽到嘅嘢啦。係啦。OK，好，得清楚。好，唔該晒。哇！咁啊，真係我第一次聽啊！呢個咁樣嘅安排，即係將個冷氣即係拆咗出嚟，咁啊可能有啲冷氣安唔翻上去，跟住攞塊靚啲嘅鋁板咁樣就即係封住咗佢，咁就算。咁啊真係即係有少少匪夷所思喎嚇。咁啊嗱，希望嗱佢講嘅嘢，頭先佢講嘅嘢就係即係嗰位小姐佢聽到嘅嘢咁樣啦。咁啊即係
即係我暫時啊，即係我都希望即係我睇下日後有機會可唔可以即係問下管理公司即係睇下相關嘅情況啊，究竟係咪咁樣呢？咁樣啊？我本人sorry， 你係點稱呼你啊？我鄭太。鄭太，你係業主？係㗎。我唔係，sorry，我唔係，我老公係。哦，你老公係？我住足40幾年。41年。嚇。哦，OK，咁啊就有啲咩影響？今次嘅大維修你係咪講對本人個人？你個人定係對你屋講對大？企？你對你屋企先啦。對我哋屋企嚟講，冇乜影響。冇乜影響，即係嗰10零萬濕碎，即係16至18萬。唔係濕濕碎，唔係濕濕碎，唔好咁講。係，你話冇影響啊？係咪啊？而家啲人咁嘈咧，都係因為為咗錢，即係唔肯交嘅啫。但係我覺得公道説話就41年嘅樓，點都要做嘅，點都要維修㗎啦，係咪啊？係呢個係因為政府呢個強制喎，同埋一強制維修令樣嘢，我淨係知一樣嘢，其實呢個係常識嚟㗎嘛，係人知道30年樓都要維修㗎嘛。嗯。咁我哋已經40年，點解有啲人話冇錢呢？我覺得係咪呢度應該大家思考下呢？OK，係咪即係應該係。咁啊，呢個合唔合理咧？嗱，16至18萬係咪你心裏邊你 OK？我覺得咧合理，我唔係好識工程啲嘢。係。咁但係咧，我淨係覺得佢有樣嘢，梗有啲唔好嘅。佢就係又係衰嘅。我哋料啊，選啲咩鋪？選粉紅色啊，選綠色啊，藍色我哋都唔知。哦，OK，即係嗰個譬如啲板啊、樣板啊，冇得俾你參與。其實人嚟嘅，每邊都會有錯咧。我覺得佢兩邊都有啲，大家都有啲錯誤。咁如果我唯一應該話我擔心，我有擔心。係。我擔心3樣嘢。係。驚佢即係爛尾啊，係啦。哦，驚佢爛尾。擔心爛尾。同埋擔心佢啲人即係夾大師徒嗰啲叫咩啊？攞走佬啊！走佬。即係攞一啲錢。即係攞埋啲錢。係啦。咁樣就走啦。咁啊爛尾。即係起尾注。係啦，又擔心佢唔如期，即係唔準時地去完成個工程。係啦，係咁樣啦。就即係我人有少少我真係擔心呢啲嘢係大，其實呢啲先最緊要。爛尾係咪好緊要啊？係咯。你搭咗個棚喺度，我圍咗我幾年，因為我哋睇到好多即係例子，即係圍3，唔好話多啦，圍3年我都死，係咪啊？焗死我哋啦，又砸冷嘅又剩啊！即係我擔心幾樣嘢，係驚佢唔如期完成同埋仲有期數太短。我講公道説話就6期就真係快得滯。即係你俾得起都覺得太短啦。即係我要等嗱，呢啲要有同理心。我唔敢話我俾得起，唔係我俾嘅，我老公俾嘅啫。老公俾得起。我冇錢嘅，我就窮嘅。但係要有同理心咧，係咪你都起碼俾多1倍12期人咯？即係我用同理心啫。咁你如果咁急要人哋咁又咁快，即係我聽佢哋講就話，原來6月頭開會，6月30號要人俾錢。如果係咁真係咁嘅話咧，就唔啱嘅。我覺得個業主立案法團係咪先？而家褪到7月31號。咁啊，好似叫做係咪好啲咧？好少少啦，其實都係嗱，真係唔足夠嘅。俾多個月你啊，而家。係啊，1個月都係。有啲人如果真係冇嘅咧，就1個月揼都揼唔到3萬㗎啦。咁我個意思話，其實有啲人講嘢就好得意，佢又知嘅喎。原來我今年2024年1月已經知道話係要準備錢㗎咯。同埋我聽，本來我都一嚿飯咁㗎，我都係因為而家知道咗啫。原來2016年已經係籌備緊㗎啦。我哋原來籌備咗8年㗎啦。你知唔知啊？喂，我梗唔知，我唔係住呢度。我而家話你聽。OK。原來如果以你嗰個常人計，原來一早已經知點解其實係啱㗎。頭先我同你又講翻頭先個問題，我哋30年就已經要知道要咁樣㗎啦嘛，要俾呢筆錢出嚟㗎嘛。咁點解啲人唔準備咧？OK，你哋屋苑係咪冇嗰啲維修基金冇儲定嘅？冇嘅，沒有嘅。冇嘅，即不嬲，淨係管理費有個 blue 喺度嘅咯，咁樣咯。OK，即係日常應付日常開支嘅啫。係啦。OK，就咁啦。咁都冇計㗎啦，即係舊樓度度都係，全香港都係㗎啦，舊樓所有都要維修。其實呢個係常識嚟㗎嘛。所以有啲人我覺得有啲
佢都係講唔通咯。哦，咁啊嗱，每個家庭唔同嘅，即係嗱每個家庭可能即係面對一啲嘅即係財務嘅問題啊，即係未必係個個好似即係你老公咁精靈嘅。唔係精靈，又唔好話精靈。我哋係咪老一代嗰啲咧？我哋始終我哋睇嘢長遠啲。明。其實應該呼籲人哋，希望可以繼續即係儲多啲錢。應該唔好咁講。留定嗱，我哋當我哋維福苑係第一個最大最壞嘅 case， 我哋當我哋第一個最壞嘅 case。希望呼籲到其他啲人，個個有得自己30年樓齡，人哋唔嗌你，你自己都要儲定錢啦。上少次大陸吃喝玩樂使1000幾百啦，有啦。而家你睇啲人。喂，但係咧嗱，其實我都接觸好多唔同嘅維修屋苑嘅 case， 我自己本人啊。係啊。係我當然，我係記者嚟㗎嘛。你貴姓啊？我姓李嘅，你好啊。你好。係啊，我叫 Sammy 啊，你好啊。我係 Channel C 嘅記者嚟。OK。因為其實我去到好多嘅屋苑嘅，其實大維修都屋苑嘅。其實我係呢個屋苑咧，係我覺得係最貴嗰個嚟嘅。因為我見到咧，即係譬如10萬左右，你再遲多2年咧？而家仲喺度搞緊。嗱，咁我唔知啦，我亦都唔評論啦，或者係即係可能你哋揀嘅方案係即係多嘢嘅，即係可能要涉及多嘅嘢嘅。咁但係即係如果一般嚟講，即係我自己就嗱，我唔知啦，即係可能你哋揀嗰啲方案啊多嘢，我知好似話跟住可能20零30萬都有可能有㗎啦咁樣。咁即係你越多嘢做咁當然越貴咁樣啦。咁但係我唔知啊，即係好難評論啊。即係但係即係如果你話呢個叫居屋啦，係咪？都叫做係咯，如果居屋嚟講，我自己都屬於中上㗎啦，我自己覺得啊，即係都屬於中上㗎啦，自己呢度咁樣。唔係40年樓啲路，不過咧你話得啱，其實最主要咧，而家個問題已經搞掂，即係叫做差唔多啦。你話得啱，永遠乜嘢出嚟都有人反對嘅。做嘢其實就始終唔好三心兩意咯。好。其實好多有貸款有成已經都好幫，其實而家我覺得政府都好幫啊。我哋你有冇申請啊？老公有冇申請啊？唔使，你唔使申請啊？哇！真係 OK 喎。唔係唔使申請，佢俾啊嘛。我哋老人家，我70歲啊，長者證㗎。哇！睇唔到，我以為40幾嘅啫都係。我仔都40幾，我仔好似你咁大，我仔77年你話。OK，理解。係咪大過你啊？係少，差唔多。我哋好無助啊，都唔知無助啊！你使唔使講啊？我哋好無助㗎，你無助？你係業主又係？係啊，唔知揾邊個㗎？初啊，即係真係好辛苦㗎，唔知點樣算啊，陰公。OK，咁啊業主你點稱呼你啊？你唔使稱呼我㗎啦，一見到我日喺度行出行入，我實知道我㗎啦。OK，唔緊要，咁啊阿叔好無助，你覺得無助？係幾時開始先話有啲想法咧？就係睇完電視啊，嗰啲想法咧就開始出咗嚟啦。你睇就係東張西望。係啊，跟住就有想法就未睇咧。我都唔知點算。OK，咁啊東張啟發到你啲咩嘢咧？啟發咗我？係。我都唔知啟發咗我咩嘢喎。我即係因為我只係虛幻嘅點解？我唔係虛幻。你頭先啟發咗你，即係而家你話又啟發唔到你知啲咩嘢？參加下。攞嚟參與下。因為而家佢哋做緊啲嘢咧，我咧覺得係認同嘅。邊樣啊？我認同，我咪參加咯。OK， 你交咗維修費未啊？我會交一期嘅。你會交，將會交。因為呢個係政府嘅法令，人哋嘅嘢我唔理，我會交期先。OK，咁但係其他你唔按時交都係叫做延誤喎。我未諗到按時。未諗住，就係首先就係第一期就諗住就唔好違反佢個叫做律師信啊，係咪啊？唔係，佢啲律師信咧唔知咩律師信。因為冇經過大會通過嘅，佢立亂出嘅啫。係立亂揾個律師，揾個法團律師用翻屋村嘅錢嚟話翻你業主啫嘛。咁佢有冇經過大會話點樣6期啊？冇講㗎，所以我都係做一期係參加啊呢個政府呢個標嘅啫。OK， 好。之後嗰啲咧我就睇下啲街坊嗰啲表現啫。OK， 我係會落嚟
坐下聽下嘅啫，我唔係好識講嘢嘅啫。唔係好識講嘢唔緊要，嗱咁啊我即係只係話落嚟睇下，落嚟睇下觀察下。係啦。 OK，咁啊即係會唔會期待下次東張又落嚟訪問呢？我冇乜期待嘅啫喎。冇期待。OK。因為我太過簡單啦。太簡單。我只係話啱聽嘅就落嚟聽啦。好，清楚。冇乜期待㗎。冇乜期待。因為因為啊嗰個團體咧根深蒂固㗎，即係你冇辦法可以去攻堅佢啊陰公。我喺度咁多年，我點解唔知啫？不過講下咧就算啦，唔講啦。哦，OK。因為即係你意思係講個法團啦，係咪啊？即係意思個團體都係㗎啦。你可以睇翻法團咁多屆咩人物。咩關係我唔知咩人物，有啲咧辭咗職都翻嚟㗎，大佬。仲有啊，我話埋先，呢個法團咧今屆咧喺5月29、20幾號嗰個，我直播中啊，小心講嘢啊！我知道啊，係啊，我冇咩講錯啊。係，佢係臨時加咗4個位，嗰4個位咧，每一個位都係1200蚊。收錢㗎，哦 OK，唔係呢啲所謂居馬費，我唔知點解啊！嗱，而家加1200蚊㗎， OK，係咪？係咪應份加1200蚊咧？咁我梗係唔知啦，我樣樣都唔知啊，淨係來參加嘅啫嘛。我好白痴㗎，分鐘。好，係啦，我都唔想講咁多啦。好，因為你直播，我驚犯法。犯法？你講真話冇辦法㗎。我都係真話嚟嘅，不過費事俾人叉你講真話，我哋行得正企得正，講真話。真話嚟嘅，不過咧對得住天地良心。啲真話咧唔夠系統性，係就唔夠嗰個說服力。我知話諗到啲乜講乜，諗呢啲講乜，呢個係一個唔完整性㗎嘛。OK，所以我唔能夠話乜嘢嘅。唔緊要，好，咁啊繼續呢度睇下啦，咁係咪觀察啦？上次都有講過嘢㗎。繼續觀察下。上一次講嗰個咧，點解會揀呢間公司？係。咁啊講下有啲街坊講啦，咁我就梗係收聲啦。哦 ，OK，好，清楚，好。咁啊，希望啦，即係睇下嚟緊法團嗰方面咧，有冇啲咩嘅跟進行動啦。咁啊嗱，咁我都可以總結下咧，就係宏福苑咧，就喺下個禮拜2啊，就會正式咧就係啟動佢哋嗰個大維修咁樣噶啦。咁啊，我見到咧就有棚架咧就搬咗過嚟㗎已經，咁啊搬咗去後面嗰3座咁樣。咁啊，另外咧喺籃球場嗰度啊都霸咗一個位置咧，就係即係嚟緊啊會做一個臨時嘅辦公室。咁啊，相信咧嗰度咧都會存放一啲嘅維修物料啦，就擺喺嗰度咁樣嘅。咁樣就咁，但係啊，即係喺宏福苑裏邊咧，嗰個維修啊，都依然咧就即係備受爭議啊。咁啊，有好多嘅居民咧，就佢哋都可能即係對呢個維修有啲意見啦。咁啊，好似暫時啊都未能好完全反映到喺即係整個嘅維修嘅方案裏邊咁樣。咁啊，所以咧就即係好多嘅居民咧，佢哋都即係希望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咧就盡快咧就同即係呢度嘅法團啦去溝通下，去講翻即係佢哋嘅意見。咁啊，睇下會唔會喺呢一個嘅維修方面咧，可以加翻多少少咧一啲居民嘅意見元素入去裏邊咁樣。咁啊，呢個就係即係一啲嘅居民佢哋嘅想法咁樣啊。咁啊嗱，我哋咧都好希望咧，就係即係我哋今日咧，其實我嚟咗2次啊，都係即係同一啲嘅居民咧，就去講翻即係宏福苑嗰個情況。咁其實我哋都好樂意咧，即係如果法團方面啊，即係如果佢哋揾我哋 Channel C 啊，咁我哋都好樂意咧，就即係為佢哋即係做啲專訪啊，或者即係釋除即係一啲嘅疑慮嘅。咁我哋非常之願意咁樣。咁因為今次咧都係啲啲居民揾我哋嘅。咁樣咧就係如果啊，即係啲法團人士啊，或者管理公司又好，或者其他維修公司又好，佢哋有啲咩任何嘅澄清，或者有一啲嘅意見，佢哋想約我哋去做翻一啲嘅專訪，咁我哋都非常之樂意去咁樣做咁樣。咁我希望咧即係達至一個公平，大家有一個即係一個平台啦，咁樣叫做啊，咁啊，哪怕即係呢個平台，即係我哋可能冇東張西望咁強勁咁樣，但係都希望咧，即係叫做盡一盡我哋即係小媒體嘅力量咁樣，希望咧就可以即係廣泛就傳出去，希望可以更加多人知道。咁我相信啊，
即係所有嘅事情啊，即係越透明度越高嘅話咧，爭議係越少嘅。我相信係咁樣。咁樣就即係所以咧就即係希望咧就睇下即係宏福苑之後嗰個情況啦，會發展成點樣啦。咁頭先有啲居民都講咧，就會話拆剩一部冷氣喎嚇，即係拆剩一部冷氣。咁樣就有啲居民就講到咧，就係話喂部冷氣會即係冇。唔知好似求其裝一部上去，我覺得呢個有少少離譜。嗱，不如我呢個就住呢個問題，我問多個業主。喂，喂，問下你冷氣。頭先咧，嗱，我有位嘅居民，亦都訪問你嘅居民，佢哋有講過一個方案。佢話上次咧，好似喺嗰邊啊，即係另外嗰邊，佢又開咗一個叫做顧問公司嚟講過嘅。咁樣佢話咧就係冷氣就大家你頭先所講嘅拆剩一部啦，咁啊拆咗冷氣會集中擺喺個位置，跟住咧個位置係自己屋企，自己屋企嚟嘅，咁佢放翻入你屋企入邊，擺翻自己屋企裏邊，咁跟住個冷氣咧，佢話喂求其擺翻一部上去。係咪咁咩意思咧？其實咧，佢嘅意思咧就係佢到時咧會幫你裝翻嘅。咁裝即係冷氣其實擺喺自己屋企。係啦。即係可能揾啲嘢鋪住、墊住。我唔理佢點樣擺啦，其實我都唔知擺唔擺得落嘅。大部分嘅居民屋企咁，因為兩部冷氣都唔少嘢嘅。係。咁只不過係你唔好理佢點樣拆啦。咁就算拆咗之後咧，佢哋都係攞木板幫你圍嘅啫。咁其實係咪可以攞膠板？係嘛？你木板你講緊打風啊嘛。咁第二就係都係嗰個問題啦，個天氣問題。全球暖化到咁樣，你個天氣極端到咁樣，你同我講冇冷氣，我都唔知呢度有幾多個人會暈低。OK，係咪先？我叫你上去，依家我熄晒你啲冷氣，我淨係開隻窗俾你，你睇下你暈唔暈？啱唔啱先？公公婆婆瞓一覺暈咗，喂唔知一個人住嘅，唔小心係咪 touch wood 唔見咗？咁點算咧？係咪先？咁離開咗咁點算咧？咁你做工程啫，你唔係攞人命啊嘛！你應該諗個方法去幫人解決個問題，而唔係你攞人命啊！依家係講緊。哦，理解。喂，咁即係其實佢頭先居民可能有少誤會咗啦。咁啊，可能即係佢啲冷氣，佢話喂是但擺一部上去。是但擺唔擺咧？呢個我就呢個我唔 make sure， 因為。當日開會咧，我就喺日本，我去緊旅行。咁其實我之後翻到嚟香港，即刻打電話工程公司問，咁佢有冇講過求其亂咁裝冷氣咧？呢句佢喺個電話度就冇同我講㗎啦。咁但係佢純粹淨係同我講要拆咗房入邊嗰兩部，我就覺得已經係有啲唔係好合情理啊！即係對於喺度住嘅居民嚟講係一個即係地獄咁嘅感受嚟㗎啦。頭先有講就係話係分體式就裝唔翻上去咁。嗱，分體式佢會唔會裝唔翻咧？我就唔清楚，因為我3部我都係窗分嚟嘅啫。咁如果你話實質全分體機裝唔裝得翻，我就唔清楚。就唔清楚啦。係啦，因為我嗰日就冇問到，我亦都可以補個電話上去再問多佢一次嘅。因為我都 miss 收咗有啲居民可能係用緊分體機。係啦。係咯，因為頭先有。係啊，因為如果分體其實係比較麻煩㗎，同埋你一拆一裝，到底個冷氣壞咗，咁邊個負責咧？佢會唔會賠翻部咧？咁賠翻，咁有啲型號買唔到，咁你係咪亂咁賠一部俾我咧？我都唔清楚，因為。就我房嗰部，其實我搬入嚟嘅時候，我都冇拆上一手嘅冷氣。其實嗰部冷氣，據我所知都成20年有多。拆一拆，其實用唔用得翻，我真係唔知。係咪先？你都知而家啲冷氣機嘅嘢好化學嘅啫。如果唔係，都唔使成日換冷氣啦。而家啲人係咪先？咁其實佢應該有一個明確嘅指引話俾人哋聽咯，或者你啲冷氣係咪裝個位，即係咪夠一定年份？係咪盡量唔好喐佢，可唔可以唔好拆咧？係咪對個工程影響真係咁大咧？我真係有啲保留嘅。明白。OK， 好，唔該晒楊生啊。好，唔該晒楊生嘅，即係講解翻嗰個冷氣機嗰個情況。咁但係如果我哋目測見到，其實窗口式啊多啲喎。窗口式係比較多嘅。即係主要係因為佢就翻嗰個位置，佢本身都係一個窗口式嚟嘅，原本都係。佢都 set 晒有個冷氣台喺度啦，已經。咁其實你到底修葺個冷氣台係咪真係需要一定要去移走個冷氣機咧？我就有啲保留啦，係咪？因為其實佢個台都緊焗緊咗喺度咯。台其實佢會唔會大維修拆埋個冷氣台咧？嗱，我就係有呢個 concern。你同我講，如果要成個冷氣台拆，其實個工程真係好大㗎喎，同埋你有機會影響到。即係你都唔知道。係啊，你而家呢刻都唔知道會唔會拆咗。影響到個冷氣台嗰個結構㗎嘛，因為佢始終承重㗎嘛，都會。咁其實如果你真係成個拆咗，你係咪真係 make sure 你裝翻係唔會影響個樓宇結構？咁你如果純粹係翻新嘅，其實講真，你使唔使拆咗個冷氣機啊？咁我覺得係有啲揦過啦，有啲過分啦。
OK，理解，係咯。咁我哋都拭目以待啦，即係嚟緊睇下，即係你哋即係有冇進一步嘅回應咯？係咯，睇下有啲咩消息啦，可以一啲回應都冇，咁你所有嘅嘢都係唔清唔楚嘅，離晒譜。咁你到底幾時開大會咧？咁你係咪應該要出嚟交代下，你先好喐我哋棟樓咧？係咪先？咁你都要去做下嘢噶嘛？何哥哥話齋，咁你14日你係咪應該要去做嘢啊？你係咪應該公佈話俾我哋聽幾時開會啊？有可能啊，有可能又我都派晒啲文件嗌你 yes no 咁啊，全部 no 嘅，咁你就唔使玩咯。唔知係咪咁樣咧？梗係唔會啦，我相信你約係簽晒，約係簽晒咁㗎啦，就係話你哋啲人話假票成 k 哩卡啦就假票，喂就推翻你哋，唔使開會㗎啦咁。你唔係次次都可以用呢樣嘢灑走人哋㗎嘛？你始終講緊咁大嚿錢，街坊真係會唔妥㗎嘛？理解，好，咁樣就佢開得成嘅。即係呢個啊，即係都有待咧，就應該我哋都要睇一下，即係法團啊，即係之後有啲咩嘅嘢啦。我都好清楚。你有講少少係咪啊？sorry 啊，你點稱呼你啊？黃小姐。OK， 黃小姐，你有咩想講啊？因為咧，其實我就搬咗嚟冇耐嘅啫，係啊。咁我啱啱搬嚟冇耐嘅時候咧，就聽講已經話開始準備大維修啦。咁嗰時咧就係未決議嘅，係啦，即係未有個方案嘅。咁但係咧，我嘗試參加業主大會，想了解多啲啦。始終新嚟乜都唔知道啦。咁跟住咧，嘗試去舉手發問題嘅時候咧，咁主席嗰啲人咧，竟然就同我講話而家呢啲問題唔適當，甚至乎就停咗唔俾問。跟住就要我哋投票，因為嗰時咧就係話想我哋投票某啲方案去唔去實行咁樣嘅。咁但係試問，如果我哋連一啲問題都未問得清楚、未了解得清楚嘅時候，我哋點樣去投票呢？甚至乎當我問完嘅時候，即係因為我好堅持要問啦。咁跟住然之後，當時有啲人都話要問埋啊咁樣嗰啲，跟住然之後最尾佢就俾我問埋條問題。咁但係咧問完嘅時候咧，發覺原來好多人都唔清楚嘅喎，在場話咦係喎咁樣喎。跟住然之後先發現原來嗰個即係唔係我新搬嚟唔清楚咯，而係就算喺度原居民住咗一啲可能長時間啦，都唔清楚咯。咁呢個係大維修呢個方案決定之前發生嘅問題嚟嘅。咁試問，如果呢個方案發生之前或決議之前，我哋連問題都唔清楚，跟住佢要我哋投票好多方案啊，跟住後尾我哋又喺信箱收到啲意向書，跟住然之後叫我哋投票話我哋做唔做啲咩唔做，或者同唔同意唔做啲乜嘢嘅時候，但係其實嗰啲字眼亦都係好簡單嘅啲信息問我同唔同意做乜乜乜。或者如果唔同意就剔唔同意咁樣，但係其實後面係成個工程內容話你工程詳細內容話你係做啲咩啊，跟住然之後個安排點樣啊，或者需時幾耐啊，跟住然之後就算你話簡單啲油牆，你都要係就咁面頭油啊，定係鏟底啊，或者係要唔要拆晒重新嚟過，都好多唔同類型噶嘛，都唔可以咁簡單一個意向書就代表我哋個意見噶嘛。咁佢就淨係純粹一個好簡單嘅意向書，跟住話收取咗居民嘅意見，跟住後尾就以我記憶啦，因為我都係間唔中先收到信箱嗰啲嘅通告，跟住咧就話我哋收到大部分嘅意向書，大部分居民都同意做呢一項，跟住就俾呢個法團講出嚟嘅即係消息嚟嘅，係啦，通告係啦，跟住然之後俾我哋個觀感咧，即係個意識咧，就係覺得佢已經引導咗我哋全部人都係同意做呢樣嘢咯，係啊。咁當然我唔知呢一樣嘢係真係全部人決定定係真係咁多人同意去做啦，因為始終佢淨係有個 percentage， 個 percentage 可能你10個人投，咁100% 都係嗰10個人啫嘛，係咪？咁唔代表1984戶都係投票嗰樣嘢㗎嘛，咁所以佢嗰個意向書同埋嗰個成日嗰啲通告出嚟個 percentage 咧，係好誤導性質咯，即係令到我哋會覺得。你覺得啦，即係你覺得係即係，喂，你就有個咁樣嘅嘢，資訊上好似個透明度都唔係咁足夠，係啦，冇錯，唔夠再公開啲，如果公道啲就希望大家投票決定係最好啦咁樣。跟住到，你講完先。跟住到最差唔多話投票話年頭話投票做邊個方案嘅時候啦，咁工程顧問咧又出咗一個
嗰啲工程方案嘅嗰啲分析標書嘅。咁我都有立過下，因為我做開 project coordinator 嘅，咁我就睇過下話，咦，其實嗰啲所謂嘅工程分析標書，你話清唔清楚呢？又唔係唔清楚，但係你話詳唔詳細呢？又真係唔詳細喎，因為呢，你一個唔識嘅人睇幾十版，但係版呢，你其實唔係一個 summary 去睇咯。佢係要你頭一版可能，跟住然之後你要 refer 去唔知之後第幾版，跟住你要左揭右，右揭左，跟住自己 combine 做一樣嘢。好複雜。係啦，跟住然之後試問，係啦，試問其他，即係我哋呢個屋苑咁多老人家都唔會明啦，甚至乎我做開即係睇開 project 睇開文件嘅，我自己睇嗰份文件我都睇咗好耐，都一頭霧水咯。因為我如果真係要睇咧，係要真係自己 study 晒，跟住將自己全部嘅 point form，跟住然之後係逐項逐項，跟住自己清楚列翻出嚟，跟住自己再分析一次咯。咁嗰一份標書嘅最尾嗰度，淨係我記得係有啲話 grade A 定 grade B 咁樣，跟住就話邊一個 grading 係最好嘅咁樣。咁但係咧，其實我做開工程，咁我會做 legal check 噶嘛。legal check 嘅時候，其實我見到佢就算話 grading A 嘅公司，就算之前話有案件，即係7年案件嗰啲 legal check 都 check 到噶嘛。跟住佢就算上面有記錄都好啦，佢都可以下面有一句 summary remark 話呢啲資料內容只不過係供應商或者係承判商俾佢哋嘅。如果我哋只係根據佢哋提供嘅資料而分析俾你哋，而唔係係咪基於全部事實咧？佢哋唔敢 guarantee 咯。但係試問佢哋做開我哋嘅顧問公司，咁佢哋係咪有責任做埋 legal check 先？係咪？佢哋有責任係分析佢哋俾佢哋嘅資料啱唔啱，先再跟嗰啲資料去分析成個標書同埋呢啲資料係咪公佈俾我哋呢啲居民去睇㗎嘛？咁所以成份嗰個 summary，我會覺得係即係完全冇資訊性可言咯。跟住嗰一份標書之後就要開業主大會，跟住就投票議決啦。但係投票議決之前，連嗰啲即係話你投票咗，跟住然之後嗰啲連外牆而家個方案3啦，跟住然之後大廈外牆係做啲咩油漆啊，或者做啲咩色板啊，到依家都係未定㗎。係啊，但係淨係好含糊咁講一個話，呢個會取決於你嗰個大廈嗰個公契會唔會俾你可以改，因為正常大廈公契係立改公契好大鑊㗎。係啦，即係你100%好似係咪？我唔清楚啦，但係唔會咁易咯，係啊。咁但係公契其實寫咗話，本身個屋苑係咩外表嘅話就咩外表㗎啦嘛。咁佢根本嗰時有講過話咩啊？到時可以俾你決定話嗰啲咩顏色啊，跟住可能轉下色啊咁樣嗰啲。我覺得其實都佢哋講得呢一句其實都有啲誤導咯。對於我嚟講係啦，我自己個人意見啦。因為佢做得咁耐，甚至乎我知道主席個背景其實佢有工程底嘅喎。咁試問一個工程底嘅主席點解唔會清楚其實屋苑呢啲大維修，甚至乎佢講呢個做大維修外表嗰啲外牆可唔可改，佢會唔知呢？我又唔信咯。係啊，即係我做咗幾年嗰個 PC 制我都知啦，係咪？我都冇做嗰啲咁大型嘅 project， 同埋甚至乎當我唔知都好啊，佢做主席佢有責任去即係清楚了解晒成件事㗎嘛。咁甚至係我後尾先知原來呢間屋苑係2016年已經收到個大維修嗰個通告咯。咁2016年到而家都咁多年啦，8年，係啦。咁佢哋都準備咗咁耐啦，點解原來咁即係準備得都咁差呢？係啦。但係反而我去問主席一句嘅時候，主席反而調翻轉同我講話，2016年你哋都知道係要做大維修㗎啦，點解你哋自己唔儲定錢啊？呢個係你哋自己責任嚟㗎喎，咁樣咯。係啊，佢直接咁樣同我講，跟住我係直情企咗喺度咯。我新盤嚟㗎喎。係啦，我心諗首先我新盤嚟嘅，我新盤我唔會知道2016年你哋傾呢個大維修，我嚟到我就要預咗儲定錢，係抌10幾萬嚟俾你哋咁樣。呢個第一啦，就算我唔係新搬入嚟要住都好啦，我就算係住咗由開始2016年之前搬入嚟都好啦，我16年都唔會預計到佢今時今日原來係投票係方案3，跟住係3億3千幾萬咯。因為佢方案1其實都係1億左右啫嘛。咁我唔會當我要預計原來我2016年要儲定10幾萬呢筆錢噶嘛。咁佢講呢句其實都好唔不負責任咯。係啊，更加冇同理心，甚至乎冇幫我哋居民諗過安排任何嘢咯。淨係一句話，你哋居民你哋自己責任，你哋業主要負責任咁樣。係啊。
我停咗你㗎，你自己諗掂佢啦咁樣嘅。OK。呢啲説話咧，俾啲業主聽到咧就即係好唔開心嘅，一啲都唔關心啲業務㗎嘛。OK，好。咁跟住然之後7月頭咧，其實我哋居民喺佢月頭雲志國開完會之後咧，有啲居民落咗嚟，跟住再問佢啲問題嘅。咁我見有時間，咁我都落嚟睇一睇，即係了解下咩事啦。咁跟住咧，咁我有機會咧去即係同阿主席當時見到主席，咁有機會問佢幾句説話啦。咁但係咧，我問佢任何全部嘅問題咧，佢都淨係喺度笑笑口，跟住完全係顧左右而言他咁樣，唔想答我咯。不停咁樣有啲嘢係耍走我，譬如話，突然之間我問佢一樣嘢，跟住佢話：咦，你係咪記者嚟㗎？你係咪喺度住㗎？居民，我唔會答其他人嘢㗎喎，咁樣，跟住又會問話：你真係呢個業主？有冇證明啊？咁樣嗰啲啦。即係對你有質疑咁不信任喎，對你係咪啊？係啦，咁見你咁後生就覺得你唔止你住喺呢度喎，咁樣係咪咁樣喎？但我住親呢度都老人家嚟嘅應該。但我覺得其實成件事係佢根本就唔想答我哋居民任何問題咯，因為我問咗佢差唔多成大半個鐘問題，其實佢全部都係唔係正面答我咯。跟住然之後，我甚至乎問佢話：不如主席，我今晚寫低翻晒我今晚同你講嘅嘢，你答翻清楚我啦咁樣嗰啲。佢甚至乎咁，我要睇下我答唔答到你喎，我可唔可以咁樣答你添喎？咁樣喎，係啊。咁所以係啦，即係真係呢個主席對於呢個大維修嘅安排真係睇大家點樣睇啦。我就覺得真係安排得唔係咁好啦。OK，咁你希唔希望即係都係嚟緊都有個會議，希望即係俾大家或者大家都希望主席盡快開一個會議，澄清翻一啲嘢，或者俾居民去決定翻一啲嘢咁樣咧。會啊，希望啦。其實咧，我哋以我所知咧，我唔記得上年年尾定今年年頭咧，其實喺呢個大維修通過簽呢個合約之前咧，我哋有另一位即係喺度住嘅居民咧，已經簽咗5% send 咗俾佢㗎啦。但係咧，佢係不停咁樣去同我哋即係去推遲呢件事啊！即係有聲意向書問我哋話，其實可唔可你哋居民接唔接受我開呢個大會啊？5% 大會，但係其實334定344嗰條條例係講話收到你要14日內決定45日內要開嗰個會議，完成嗰個會議。係啦，佢要跟呢條條例去執行佢自己嘅職責㗎嘛。唔使問人啦，原本就應該。係啦，咁但係佢竟然因為即係可能某啲理由，佢唔知想開定唔想開，而再 send 一個意向書去問所有居民，佢做唔做呢樣嘢喎？其實呢樣嘢真係。懷疑佢就應該會用個咁嘅手法去佢拉長咗。係啦，嗰個即係開會嘅時間。係啦，咁因為其實成件事都好奇怪嘅，因為嗰個時間點係咁啱係佢簽呢個工程判頭嗰一段時間，即係佢話落實咗呢個工程判頭，但係未簽合約呢段時間。而我哋全部居民都質疑緊當時呢個外判工程公司主判，佢係冇呢個佢當時嗰個工程牌照係仲批緊，可唔可以續牌嘅？即係仲係按 holding 緊 pending 緊咯。係啦，咁所以當時佢咁樣，我哋全部居民簽呢個5%，就係諗住去了解翻件事，同埋去點樣即係推翻呢個大維修啊。因為佢當時個安排受到我哋質疑啊嘛。咁但係佢就係咁樣拖延咗成件事，跟住搞到就簽咗呢個5%啦。咁sorry 唔係簽咗呢個5%，簽咗嗰間工程公司做大判，係啦。咁然之後簽完個大判之後，咁其實好多居民個感覺俾我聽翻嚟咧，我聽到個消息咧就係話，因為大家都覺得已經簽咗啦，好驚違約，要賠違約金。因為主席咧都不停有啲消息俾我哋咧，有講話，而家簽咗個咯喎，簽咗就可能要賠違約金個咯。但係以我所知，我都上嗰個我哋嗰個招標台嗰度睇過嗰個合約，係啦，簽咗個合約。其實嗰個小型工程合約裡面有條款係寫話，其實我哋業主或者甚至乎係顧問公司都好，大家如果覺得呢個工程係有需要加或者有需要減嘅時候，大家其實可以拎出嚟傾，係傾呢個 VO 嘅。咁但係佢連呢樣嘢都唔同我哋講喎，即係如果我哋居民有呢個意向嘅時候，佢連即係其實佢唔需要話一定去做，但係佢有呢個責任去提點我哋，俾呢個建議我哋㗎嘛。但係佢連呢樣嘢都唔同我哋講咯，即係人好似即係當我有睇過我就知啦。如果冇睇嘅居民，佢一咁樣講，咁你係主席啊嘛，我實信你㗎，係咪？但係就好似隱藏咗呢樣嘢咁樣咯。咁甚至乎係到而家啦，而家接著咗第2次5% 啦。我諗頭先我都聽有啲居民有同你講話，
有 send 個掛號信俾佢嘅，跟住然之後掛號信 send 俾佢嘅時候，佢係佢收咯，跟住 send 第二次都係佢收咯，但係咁啱係因為我哋7月上個禮拜5好似係，跟住有一個會議喺廣福會堂嗰度搞。跟住當面見到佢，佢先肯當眾收，即係眾目睽睽。官員喺度㗎嘛，好似係咪啊？係啦，有啲會議係啊，有啲政府嘅部門啊咁樣嗰啲啦，有啲人 ICAC 啊咁樣嗰啲邀請過嚟講嘢咁樣嗰啲啦。咁跟住眾目睽睽之後，佢先敢收個封面信咯。但係即係嚟緊佢點樣安排，其實我哋希望佢自己真係企翻出嚟做翻主席應該要做嘅嘢咯。係啊。OK， 就點解你想表達？我代表一個係啊業主講㗎，佢 send 俾我啊。你係我喺呢度住㗎，你住嘅，你業主嚟嘅，亦都又係業主嚟㗎。哦，咁你第2位嘅業主朋友想講係啊，但係想講下嘢。哦，我揾翻佢先。黃生今日翻緊工啊，陰公。陰公啊？梗係啦，大佬人哋70歲都要做嘢，為啲錢。哦，要揾錢交維修費。梗係啦，真係好離譜啊！真係好冇人道啊！我覺得佢哋咁樣做嘢法啊。係。嚇，咁呢個約大維修。我點稱呼你啊？啊，我係吳啊，姓吳嘅，口天吳啊。哦，OK。係啦。啊，婆婆75歲㗎啦。吳婆婆。大維修事情咧係代表一個業主姓黃嘅，佢係嗱呢個佢嗰俾我㗎嚇，黃先生。佢喺呢一刻咧，其實咧我哋小業主咧要有個好嘅簡單，只有2個重點如下。重點1，各項工程咧係咪先嚇要明略細表，配合政府部門嘅要求，如市政局嘅批核嘅小業主嘅資助金，要有有關工程嘅文件清單及廉政公正去處理要求樓宇嘅結構安全及消防安全嘅基本用料嚇，為例嗰個條列嘅清單咧等等內容如下 ：A. 各項工程咧嘅名稱要講 ；B. 各項工程用嘅材料、品質、級數；C. 各項工程嘅價錢要列明；各項工程嘅開工日期及個預算嚇。完成嘅日期。重點2，由政府部門有份參與嘅公平公正嚇、公開透明付款嘅方法嚇。建議如下：為了保障有關承建商嚇宏福苑嘅業主、立案法團及所有小業主們嗱3方面都能夠安心係嘛去令到咧所有嘅工程都得到安全嚇同埋穩妥、順利及滿意完成嘅。付款方法就如下咁樣啦，即係佢咁講法，俾我哋睇過㗎啦。分6期，第1期我哋小業主會按合理嘅時間同埋公平透明嘅原則，預先繳付所需嘅金額，以便呢訂購有關開始工程嘅材料。第2期當有關工程呢開工後，即付有關工程嘅整體費用約係15%。第3期當以上工程進展到1/4，即25%，即在乎該工程整數費用嘅15%。第4期當以上工程進展到2/4，即係50%，即在乎該工程在乎工程嘅整體費用約15%。第5期當以上工程進展到3/4，即係75%，即在乎該工程嘅整繳費用嘅係15%。第6期最後啦，即係話啦，最後啦，要睇更多先更多啦，係啊，最後啦，1期咧，當以上嘅工程進展到8%啦，為滿意完成，即係付埋該工程嘅餘下嘅費用。備註啦，其他所有大維修有關工程都係建議如此類推咁樣做㗎啦。啱唔啱啊？咁呢個係黃生嘅建議。黃生建議，我嘅建議就係話啦，我贊成咁樣。仲有最重點咧，而係佢開表嘅時候嚇，淨係分6期，冇講確實嘅日子，全部嘅嘢由佢自己去定嘅。咁你點去做我哋嘅主席啊？你冇同我哋商量任何嘢。仲有喺一個有一個叫做我唔記得咗個咩啦，佢就講啦，佢喺個YouTube 講，佢話咧俾咗從未一個裝修啊，即係大維修嘅大廈裏邊，俾咗訂金，16日後之後就嗱嗱聲入去買料，
你所有嘅嘢都冇 display 俾我睇過嘅，唔知道譬如啲網啦，試過有一間啦，唔知邊個話唔好講邊個縣啦，佢啲綠色網咧話唔燃燒嘅，點知佢燒着嘅？你明嘛？佢嗰個係叫做阻燃啊，佢燒得着嘅，佢澄清係燒得着嘅，但係佢唔會擴散，嘣一聲就成着咁樣。但係佢應該俾我哋睇下所有嘅料嘅 sample 價格，你完全冇公開，就由你揸飛去做嘅。係，我推薦你做呢個主席做咩先？而家我哋而家叫你提早講啫，話俾我哋聽，你都冇開工日期，咁快定咗啦，你冇同我哋呢班業主商量過啊？你明嗎？明白，係咪先？即係大家溝通，係要溝通，你唔可以當係你噶嘛。好似我哋問過而家今屆嗰個叫做咩啊？麥美娟係啊？麥美娟係啊，局長嚟喎。局長啊嘛，佢就話啦，叫我哋請教嘅區議員，請問我哋呢個區議員幫到我哋乜嘢啊？完全冇幫到，嗰日開會仲麻煩呢個區議員，我冇講邊個啦嚇，或者我有罪都唔定嘅，阿婆唔識法律係嘛？佢就話啦，講真話無罪嘅，講真話嚇，講真話無罪啊嘛！佢話俾250個人喺門口分2場開，7月5號啊！我請問你，我哋要1000幾戶人，一個有得1000幾人啦，點會分2場250個啊？個比例都唔得嘅，難為你出口講，啱唔啱？係咪啊？好唔啱啊！你點幫我哋區議員啊？咁我哋去問過個局長，局長要揾呢個區議員幫手。但係就呢個區議員就即係好失望啊！我哋即係你哋又幫唔到你哋乜嘢手，係啊，幫唔到手，真係暫時幫唔到手。係啊，我哋唯有咁樣啦，靠傳媒幫我哋啦。全班係老人家嘅，整個棺材本都話埋俾你啊，係好唔啱噶嘛。你分得太密啦，你明唔明啊？係咪先？仲有啊，你俾嘅係嗰個價錢係3億3千萬豪宅嚟嘅啦，好似。係咪啊？仲有啊！你話分9個人喎，就開呢個戶口，6個人簽名嘅，咁走佬點啊？業主曾經講過，立法團主席講過，我哋唔負責任㗎，好多人聽到㗎。咁你走佬點啊？哦，OK，啱唔啱啊？唔得㗎嘛，應該咧就照阿婆唔識嘢，應該就俾公證行或者律師樓，係咪啊？或者會計師就分批俾錢，啱唔啱？係咪啊？所以冇辦法㗎啦，係咪啊？冇理由咁啊，希望即係邊一期俾你都冇理由你話事㗎嘛。係要商討㗎嘛。明白。咁啊，頭先你都講咗出嚟啦，呢個就黃生建議。黃生建議咁多啦。黃生建議即係希望即係繼續攤長啦，亦都係可能第6期去到即係成個工程完結先至俾啦。都要俾嘛啦，個尾數啦。係啦，呢個黃生意見啊。係。好，咁啊睇下即係嚟緊法團或者即係睇下以後嘅會議，可唔可以即係將你呢個嘅方案、黃生方案再抌上去大會，即係俾下佢哋可唔可以即係即係大家議決下。但我諗佢啊，仲有而家你咁快又話嚟抌定啲材料嚟啦。係啊，下個禮拜2啊嘛。係啊，咁我點啊？冇㗎啦，可能要搭住行先㗎啦，而家係咁樣嘅情況。咁啊，你開工啦，咁我點樣會去 reject 你所有做嘅嘢？你料又未俾我哋睇過。冇可能咁樣做㗎嘛！咁啊係呢，可能呢幾日就都比較關鍵啦，係咪啊？係啊，係關鍵啦，係啊！即係都要即係睇下法團嗰方面啦，有啲咩嘅回應。如果佢唔理我哋咁行咁，我哋係咪有權俾錢咧？係咪先？我嗱個業主聽住，如果佢開始話搬晒嘢行動啦，我哋係咪有權俾錢啊？因為你冇徵求我哋啊嘛，係咪咁講啊？應該係咪屬於違法啊？阿婆唔識法律啦。話阿婆啦，咁啊吳婆婆嗱呢個係你個人意見啦。我個人意見我就覺得係啦，因為我亦都問下佢哋業主，如果你唔緊要嘅，我哋係開咗工啦，啱唔啱啊？我都唔識㗎。我都好驚俾人拉嘅。好多俾人拉。嗱唔使驚，嗱我哋係有即係集思廣益，同埋即係我哋即係大家 brainstorm 下嘅啫。咁樣咧，好似話齋阿婆唔識法律。係。係咪你區員拉到我都係照同法官講，阿婆唔識法律。10幾個人開會話。係咪先？係。我唔識法律啦嘛，你冇乜控告。但係唔識法律唔係一個抗辯理由嚟㗎。我知道，但係咁我而家好有理由講啊嘛。係，我明呢個係你嘅想法啦，呢個咁樣講啦，好嘛？係咪啊？即係唔應該咁樣做法啊嘛，因為 common sense 嘅。你開俾250人入去喎，開2場喎。250人仲要攞票啊，排隊喎。即係抽即係輪隊攞票，我派票俾你哋入去開會。OK，係咪啊？即係咁啊，你仲場館爆咗就咩啦？就算啦，冇啦。唔係啦，呢個喺呢度開啊嘛。你嗰個社區會堂250人，250人，明唔明啊？你又冇咪喎，個個聽唔到啊，個個佈曬喺出邊，係咪先？唔啱啊嘛，個道理係咪先？咁我照再仲同法官審過，你拉去告我都冇用㗎。我諗個法官好清晰㗎嘛。
唔係話你告到人哋又可以阿婆要坐監噶嘛？啱唔啱先？明。係咪先？我諗法官話法律不外人情，阿婆講得好公道嘅。你叫我75歲阿婆坐監罰錢啊？我俾埋棺材本你都得，係咪先啦？啱唔啱啊？要講道理啊！阿婆字又唔識得多，書又讀得少，但係咁叫話真係我道理要講噶嘛。係咪先？我好尊重言論自由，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公平去表達自己嘅意見。你咁樣限住人數，咁其他咪好唔公平啦？聽唔到噶嘛，會裏邊嘅嘢，你又唔用咪，係咪先？啱唔啱啊？清楚，好。咁啊嗱，唔緊要啦。咁啊，即係希望即係日後之後啦，睇下法團方面即係睇下可唔可以聽到啦。你話阿哥哥，學你阿記者哥哥講，仲有幾日開工啦喎？我哋點阻止佢啊？開工我驚冇得掹啊！你明唔明啊？嗱，如果過往嘅經驗咧，就即係好多屋苑啦，即係都係可能搭咗棚之後都係備受爭議，都係有啲程序可以做到嘅。咁但係咧就即係成功率高唔高咧？咁樣就即係每個屋苑唔同啦，咁樣。咁但係即係嗱，呢個好尊重你哋嘅即係屋苑裏邊嘅居民自己嘅決定啦。呢個咁樣都係交翻俾你哋自己去決定咁樣啦。咁我哋有做到啲咩功夫先？我哋做唔到嘢喎，唔通話唔準你開工啊？咁你都要。因為344主張開大會咯。係，你都要同個法團。而家344佢可以延你45日先開㗎。但你而家喐工啦喎，隨時點解你喐工啊？喐工之後冇得掹啊！唔理佢㗎啦，佢開工咪由佢開咯。係咪啊？而家最主要佢肯唔肯開個大會啫嘛。佢可以唔理你㗎，唔開大會咪照開工。法律上嗱，我又唔識喎。我知啊，唔識。最慘我又唔識。好，唔緊要。嗱，唔緊要，我哋唔識啊，傾到識，同埋希望即係盡量聽多呢啲人嘅唔同嘅意見，咁樣就即係希望可以開智啊，即係要大家要嗰個即係希望可以諗多啲方法啦，咁樣去即係睇有咩方法可以做到。唔使擔心住，有好多屋邨嘅老友記陪你嘅，放心啊！而家係嘅，個個都老㗎啦。我知道。我哋第一批嚟到，我知道。 70幾歲啦。知道。我哋都七字。知道。咁但係有心無力。呢個冇辦法，要團結。嗱，大家要團結，同埋即係要即係大家。阿哥哥，你真係好啦，真係就教佢團結。阿婆有啲好似我行得食得瞓得屙得咩？有啲阿婆真係唔識嘢㗎嘛。如果我哋交咗張聽到未啊344召開業主大會嗰封信俾法團主席，佢唔肯開，咁有咩法律程序可以？咁你當然可以入土審啦，呢個咁嘅程序。咁樣係啊，咁啊即係，但係土審你都係要搞好耐啦。我相信即係如果你話鐵定啊下個星期點都要開工嘅話，佢係會開工嘅。即係你阻止唔到佢咯。原理上係啦。咁樣就同埋就係即係佢哋開會啦。咁我頭先聽翻你哋所講咧，你哋話叫做都 so call 叫做俾咗一個眾目睽睽下，俾咗一個5% 佢。咁佢係都按照法例，如果按翻344嚟講都係啦，即係佢係都係14日內要通知大家去邊度、咩時間去邊度開會咁樣。總之嗰個會議一定要45日內要完成，要搞掂。我哋咧有冇？咁都有咁嘅個案嘅，曾經啊，即係都有啲咁嘅。嗱，而家好難講，即係有啲屋苑個屋苑唔同啊，即係以我經驗係有啲屋苑係有法例有啊嘛，係有，咁但係法例喺度，咁執唔執法咧，或者邊個執法咧？呢個係有個空洞位喺度嘅，所以佢就唔明嘅。咁嗱呢樣嘢就要政府啦，嗱要政府去咁樣去溝通下。佢接收呢封信啊，咪即係清楚冇事咯，清楚。佢認為冇事咯。OK，嗱咁啊要睇下大家嘅反應啦，同埋即係大家會唔會即係會有啲嘅其他嘅活動啦去做啦。俾錢啊嘛。係，佢要望我哋。喂，我直播中啊！嗱，如果你哋有啲策略嘢就，如果唔想公開就唔好講住啦，好嘛？傾下偈啫。好，嗱，咁樣嗱，喂，咁啊差唔多啦。喂，有冇講？差唔多啦，係咪大家？我補充啊。OK。你繼續講。你有咩補充？因為咧，我想補充翻咧，即係
即係之前我問主席嗰啲嘢咧，佢答嘅回覆有幾咁不負責任，同埋有幾咁即係所謂嘅卸膊咯。即係佢將啲責任推晒俾啲工程公司同埋顧問公司咯。因為我6月14號嗰晚見到主席咧，我係直接問佢話集資延期依家點樣安排，因為嗰一晚全部居民喺樓下咧就係想問緊佢呢個問題嘅。咁跟住主席咧就直接覆我話6月17號咧就會傾呢個延期集資問題嘅當時，跟住話因為佢話幾時開工啊分幾多期咧係話顧問公司同佢哋決定嘅。顧問公司同佢哋決定，同法團決定。係啦，咁但係我就好質疑佢呢句説話啦。當時因為冇可能係顧問公司幫佢決定㗎嘛，顧問公司最多係俾 advice 佢啫嘛。係。咁樣。呢個資訊喺邊度得嚟？當時我同主席直接對話講嘅，佢覆我嘅。哦。係啦。係咪俾人威嗰啲嚟㗎？定係？我有錄晒音嘅。哦，OK，即係對話嚟嘅。係啦，咁樣，所以我就當時我話將呢啲問題再直接寫翻低，跟住問佢咁樣，但係佢哋都唔會覆我咯，即係到而家。咁但係我就依家想公開翻，因為我見你咁啱有呢個 online channel，咁我想俾可能知道嘅居民知識到而家呢個主席嘅行為或者佢嗰個處事手法係點樣咯。咁跟住佢就直接話係顧問公司同佢哋決定啦。咁然之後我就好質疑佢啦，因為以我所知冇可能係㗎嘛。咁當我質疑咗佢好幾句之後呢，跟住主席咧就改口話係根據顧問公司嘅建議，然之後由管理委員會決定嘅。咁由我質問咗佢幾句之後，佢再講呢句嘅時候，可想而知其實當主席唔想答我一啲問題嘅時候，其實佢係有幾推卸責任同埋推卸呢個回答問題嗰個內容啦。咁跟住然之後有其他節錄呢，我覺得都幾關係到呢件事嘅，就係呢頭先居民都有講話，如果集咗資3億幾，咁走路點算啦？咁當時我哋係有問到佢話，其實如果3億放喺法團戶口，跟住你哋法團壓嘥嗰幾個人簽名就走拎得錢，跟住走佬咁點算啊？跟住我哋問佢點解唔放喺律師樓啊？咁樣跟住主席竟然覆我話3億集資放喺律師樓仲危險啦，有個案律師樓都會走佬㗎喎，咁樣咯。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如果你覺得法團如果我哋覺得法團會走佬，你又覺得律師樓會走佬，咁點解你又要放喺法團唔放喺律師樓呢？你基於咩準則去做呢？係咪？咁其實真係好奇怪㗎喎。但係佢都冇再答我任何嘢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問佢話工程款項個付款係點樣安排㗎？第一期幾時俾？即係俾幾多個 percent 啊？跟住然之後你係根據咩員工標準去簽收呢樣嘢？跟住然之後根據幾多個即係個準則，跟住分放呢個我哋嘅集資個資金啦。跟住佢就話呢個係顧問公司講嘅，跟住由顧問公司批，唔係幾多個 percent 嘅講，即係話唔係講幾多個 percent 嘅。咁我哋就追問佢話，咁即係顧問公司講幾多，你就俾幾多啊？主席竟然答我話係咁樣咯，咁我就好質疑啦。當我好質疑嘅時候呢，主席呢又先再補充呢話，唔係，我哋有個小組委員會去專責去 check 嘅咁樣。咁其實成件事都好奇怪啦，究竟佢係真係有呢個安排，定係由我哋好質疑佢嘅時候，佢先會有呢個安排去做呢？係啦，即係其實所有嘢係咪當我哋居民去問到佢去即係不停咁樣去搶佢嘅時候，佢先會諗到呢啲安排，而唔係本身有呢個安排呢？其實真係好有問題咯。咁跟住其他嘅話就係我哋問佢嘅工程備用金剩翻係咪會俾翻業主啦？因為嗰筆數都唔細㗎嘛。咁主席就話到時開大會決定，睇下保留喺雲福苑嘅戶口定係點樣處置啦。咁但係我哋就問佢話，咁到時係咪會開大會㗎？咁樣佢話其實我哋佢話佢哋業主立案法團咪就係你哋業主選出嚟代表你哋業主個咯。咁我哋安排決議咪得咯。咁我哋就覺得好奇怪啦。你哋業主立案法團係選出嚟代表我哋業主嘅，咁但係你哋都要諮詢我哋業主個意向去做任何嘢㗎嘛，而唔係你哋都覺得點樣就點樣㗎嘛。尤其係而家呢筆數係咁大筆數喎，咁樣。咁跟住再講翻其他安排，就係當我哋6月14號開始有好多居民嘅聲音去同佢講呢個大維修工程嘅時候，咁跟住然之後陸陸續續咧，我就見到信息係多咗好多通告啊、資訊啊，甚至乎話佢揾顧問公司啊、工程公司大判嚟去同我哋傾嘢。咁我咧都試過6月24號定27號咧，去安排咗2次喺雲智樓下面咧，係工程管理公司同我哋講話嚟緊個工程點樣做嘅。咁我
就去過出席，跟住去問佢哋點樣安排啦。咁佢哋就話：哦，其實我哋好多資訊咧都俾咗主席㗎啦，不過可能佢哋未發放俾你哋啫咁樣。咁我哋又覺得好奇怪啦。如果即係你哋工程公司俾咗咁多資訊主席，咁點解主席要自己收收埋埋唔俾我哋居民知呢？而要我哋居民係不停咁樣去嘈啊，去問你嘅時候，你先肯喺大堂嗰度貼，而家先貼咗咁多嘢出嚟呢？咁樣。咁然之後我哋就問我有試過打埋俾顧問公司嘅，顧問公司呢，其實都算即係幾幫啊主席㗎啦，我諗。跟住顧問公司就話叫我哋體諒下主席唔係咁識講嘢，就話即係有啲咩嘅話就叫佢哋幫手，佢都好樂意嘅。但係呢，佢有同我哋講話，原來呢，佢有建議過同主席講話，佢哋都想同我哋居民開多幾場嘅大會，同我哋居民解答晒所有嘅疑難嘅。幾時啊？佢冇講時間，幾時開會？冇，佢係話佢將有同主席去夾呢樣嘢嘅時候有講過，因為我話我哋其實居民都好多疑問嘅咁樣，但係呢，佢話其實呢，我哋即係顧問公司嗰邊個人覆我咧就話，其實我哋咧同主席開會咧都有講過提議，不如開多啲大會啦咁樣。咁但係咧主席就要睇翻佢哋點樣安排啦。咁我就同翻顧問公司講話，其實我哋冇咯，即係咁多場 Q&A， 一係咧就話淨係問得幾條問題，一係咧就係得可能好短嘅時間，問得都唔問得，一係咧就係答乜都答唔到，跟住話之後答又我聽到啲居民話之後先覆你，但係又一路都未收到回覆咯。係啊，咁其實我成件事我就覺得好奇怪。如果工程公司其實如果係佢答我哋講到咁合作，顧問公司又講話其實會開咁多場大會，點解主席你要收埋埋呢？係咪？究竟係咩原因驅使你去即係自己攬晒呢啲嘢上身去獨自承受，而唔俾我哋居民知呢？就真係好奇怪啦，係啦。唔知係咪有苦衷啊？喂，咁你頭先我想問翻就係你頭先同主席嘅對話係邊一日嘅？有冇講啊？有冇？6月14號嗰晚。6月14號嗰晚嘅。佢哋喺雲捷閣自己開會，跟住然之後我見好多居民話喺樓下等緊主席出嚟。咁你又撞到佢？係啦，跟住我就落嚟睇下咩事啦。跟住咧居民就有啲咁嘅對答啦。係啦。OK。當晚啲居民想入去做旁聽㗎嘛，佢唔俾㗎嘛。OK。想做旁聽都唔俾㗎。好。算開明㗎啦，而家冇保鏢保護咋，以前有保鏢㗎。嗰啲係俾幾人入去嘅啫嘛。OK。仲有一樣啊，唔知內幕嗰啲嘢，合約內容有一單嘢。宏業如果做某一部分工程完咗之後咧，上單俾顧問公司，14日內找數俾宏業，有冇咁嘅情況嘅？14日啫喎。出單喎，唔係30日，唔係60日喎。據我哋所知，做呢啲工程上咗單之後，起碼都30日至60日先找數㗎嘛。好清楚，唔該晒你。知道你上次講過，應該我記得。有講。記得。好重要問題。OK。點解快收埋呢咁多錢？好，得清楚。好啦，咁啊，差唔多係咪啊？我想講就我哋。sorry， 你係咩身份？我係業主嚟嘅，其中一個業主嚟嘅。係。咁咧，我咧就係即係覺得咧，我哋嗰個大廈咧天價嘅維修係全港九最貴嘅。哦，你 sorry， 你係貴姓啊？我姓劉嘅。OK，咁啊，你覺得係全屋全香港最貴啊？唔係，即係好多屋居屋啦。係居屋上嚟講咧就係最貴嘅。譬如比最近嘅瑞和苑啦，因為我有個親戚喺嗰度住嘅，佢係550尺。實用面積，咁我哋呢度咧最高咧就480幾尺，佢咧就15萬，而我哋要俾咧就18萬幾 ，close to 19萬。咁我咧就即係覺得咧呢一個咁嘅天價啦，佢即係當咗我哋咧有個都係傻瓜嚟嘅。第二樣嘢，我睇緊上一個喺電視嘅有一個東張西望嘅咁佢咧就講點解我要揀第3個方案咧？就係因為保證唔漏水。保證唔漏水，10年都唔漏水。即係第3個就係最貴，而家嗰個方案啦，3億3千萬嗰個方案。係啦，我想問你，瑞和苑喺個山頂上邊，點解人哋都唔可以保證唔漏水嘅？點解人哋15萬，我哋要俾咁多錢咧？即係你明係同一樣嘢，我哋呢度我諗都冇計人哋咁樣兜口兜面咁樣，即係有水啊有剩啦，係嘛？風吹雨打咁樣。OK。咁呢個維修嘅價錢，我覺得好誇張咯。同埋我哋其實係做咗好多嘢嘅。但係呢個法團嘅人咧，冇人理我哋嘅。我哋做乜都冇人理嘅呢度。
嚇，一意孤行嘅所有嘢。咁咧好似而家咧就好似係點樣講咧？佢哋好似咧就係即係好似自己嘅王國咁樣，佢中意點就點㗎啦。你睇得到㗎，嗰個法團主席，我就其實未見過佢個樣嘅，我係嗰日睇電視先見到佢嘅蒙面嗰個樣嘅啫，我從來唔知嗰個人係點嘅，我係一個唔理嘢嘅人嚟嘅。但係呢一單嘢令到我咧好憤怒。咁佢咧當時嗰個反應咧，連我啲朋友都話，佢都未見過一個法團嘅主席會係咁嘅，因為佢 suppose 咧係服務我哋㗎嘛，佢用緊我哋嘅錢，出律師信嚟叫我哋俾錢，有冇搞錯啊佢？幾錢一封律師信啊？嚇，係咪益啲律師喺度？我想知道。我想即係我想講嘅嘢係咁咯，因為實在係太貴。好，清楚，好啦，咁啊，係啦，有咩想問講啊？差唔多啦，係咪啊？我哋好 open 俾大家去，即係城市論壇啦。今日係呢個即係城市論壇咧，就可以俾大家即係隨便發言嘅。冇啊，差唔多啦，係咪啊？好。你嘅意思係一定要全部人離開晒呢個學校 OK， 咁啊，而家就係話可以延長啊，到11點。咁啊，睇主持點樣處理啊呢個餘下嘅議程啦。大家就在場嘅咁多位業主啦，咁啊再睇翻就會唔會話推舉一位業主代表出嚟，咁啊可能見證翻成個過程咁樣。咁如果餘下係啦，如果唔係咧，咁就餘下嘅時間咧，就可能我哋九隻公司嗰邊咧就。我係4號麥少雄，我係5號金文發，我係6號徐本金。好，咁啊，啱啱介紹完咧呢14位嘅即係叫做人士啦，咁樣啊。我想問現場咁多位住戶，有冇邊位？商討及業主管理委員會人數咧係14人嘅，咁而家亦都冇再有第15位嘅參選者咧，咁所以喺嗰個3.2個議程商討及議決管理委員會委員就會係由呢14位嘅業主組成，咁啊佔當選啦。好，咁咪就呢14位咧就係做新嘅委員啦。咁啊，後面咧好多嘅居民咧都即係拍掌歡呼啊，表示支持咁樣嘅。